咗落嚟香港啦，咩人要令到我即刻落機嚟直播嘅？一定係重要嘅人士嚟嘅，嚟同我見到呢啲分享喎，鴛鴦鞋喎，哇！俾個心心叻叻佢先，跟住又嚟同我識下，俾我知道冇食字，有留言。OK，畫面清晰，畫面清晰，跟住之後複製 call 人。士兵係馬先，我哋今日女孩國特課貼相。OK， 跟住之後第二個，貼相。OK， 跟住之後，來，多謝你啊 JC 啊，感謝你加陪伴網。我呢度嘅網會多恐怖嘅咩？更加好 ，hello， 喂，我想問下有冇窒機先？你窒機，了解一下。我突然發覺我個電話窒機嘅地，hello， 有冇窒機？窒機順定係窒機？話俾我聽聽。係啦，你哋望個畫面起價有冇窒機？順暢幫我打一個順字唔該。順暢幫我個順發牌做咩？你想買？你今日有買啲？咁買咪派啦。陳定好型，問題嚟嘅，都洗碗咩？卡卡係嘛？係啦，奇怪喎，卡卡唔緊要嘅，但係我應該點樣去撈呢個？等等啊！嚟即係嘛？不順係嘛？不順係嘛？秋秋幫我睇下試下揾部機 check 下句咩先，翻個因為咧呢一咩你講？我用5G 咯，係啊，用5G 咯。啱啱我 cut 咗佢，我而家用緊自己張電話卡，我而家用緊電話卡，停埋添。佢話不順，嚟一次。而家有冇機？我 cut 咗個 WiFi 先，等我後台哇！如果我哋呢度做直播 cut 順真係好少。停咗，翻嚟未？而家好啲啊，順翻未？係啦，我用翻我自己嘅4G， 我諗會 check 嗰個路由器，唔知點解會搶線搶到咁奇怪。OK， 依家順翻未？順翻幫我打一字唔該。係啦，因為我而家用翻做 4G， 因為我呢度個網速我話俾你聽，我好 Q 快噶，我馬上 test 俾你睇啊！我呢度嗰個上你哋啊，我連到線之後啊，我個網速應該係嘭一聲炸嘅，係咁噶。Hello Janice 你好，係啦，係呢個速度嚟噶，但我唔知點解部機連落去就有啲卡，我就唔知點解啦，係啦。始終我第一次喺度做百貨直播啊嘛。係咪先？我嘅第一次就俾咗我今日嘅重要嘉賓啦。好啦，入嚟順嘅，而家順翻嘅，幫我打一字。Hello Irene 你好。嗱呢一場咧，自己有講清楚吓。但個角度好咩話？好怪係嘛？冇辦法，我未 set 好啊。我臨時我今日先落機，跟住之後後面個直播本身我有個靚嘅直播景嘅，阿小生條粉腸又未做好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就住先啦。因為如果高得滯的話咧，我有個高嘅畫面嘅，高啲就個角度咁樣好啲。不過我驚你哋想，即係你哋睇到上面嗰個光管燈又唔係咁好，信啊嘛係嘛？嗱，聽我講，所有入咗嚟嘅朋友，而家你唔好走開先，等我派完福利之後咧，你先走。聽得明嘛？我知你哋忙嘅，晚晚你哋都忙噶啦。OK。如果等我派完福利你先走嘅，可以嘅，幫我打聲 OK 先，係咁啊，係啦，跟住之後我就而家趁你哋打緊 OK 嘅時候落個廣告先。
我啱啱 test 咗一個網速都好快噶，但係就係唔知點解我呢部機連佢就啱啱出咗事，聽日再試過咯。暫時唔搞佢住啦，暫時唔搞佢住啦。你真係冇用 WiFi？我而家冇，我而家用4G 啫。係最細嘅。即係得噶嘛？係啊，係啊，我啱啱我用自己個電話去做 speed test 都係好快，都有400幾 Mbps 嘅。咁但係唔知咧，唔緊要，依家唔好理佢住啦。我等我夜晚我開個鞋佬播嗰陣時，我先至再嚟搞佢。3點30。1號 OK 係嘛？得2個 OK， 3個 OK， 4個 OK， 咁少嘅，攞咗利是先準備沖涼。係啊，咁你打 OK 先得㗎。你唔幫我打 OK， 我點派利是俾你啫？嗱，全網店通用啊，利是仔啊 ，OK， 全網店通用啊。等我落埋呢個掣先，唔好俾我，因為我一心不能二用啊。I'm so sorry。可能真係唔穩定喎，聽話，我而家用個電腦去拎一個 WiFi 都係撈唔到嘢，係 WiFi 問題。件衫咁特別嘅一件衫，着新衫啊嘛！今日第一次喺我自己個公司度做百貨直播，咁梗係着新衫啦，返屋企換一換個新衫啦。你睇下我呢度，我撈唔到，我俾個畫面聽。平時撳呢個啦，咁我就會撈咗一串我自己嗰個出嚟，佢撈唔到，佢撈唔到，點解會咁咧？但我 WiFi 係連住咗嘅喎。你呢個連咩啊？唔知。你試下連普通嗰個。普通嗰個，即係2G 穩定啲都會係嘛？哎呀，翻嚟我唔好理佢住先，我等我落埋個廣告先，乜都假。Skincare， 跟住之後撳咗個掣先，3、2、1出。Hello Angel， 好清啦嘛？即係證明一樣嘢咧，香港啲 WiFi 咧都係呃鬼嘅喺度 ，OK 喺度呃鬼嘅。好啦，點解我叫你哋打 OK 咧？原因咧嚟，你哋而家都係攞住電話噶嘛 ，OK 都係攞住個電話噶嘛 ，OK。因為我哋今日呢波遊戲啦，需要大家 cap 圖嘅，你哋準備好 cap 圖未？係啦，準備好 cap 圖，幫我打3字先。呢波遊戲要 cap 圖嘅 ，OK。咁我會送出8位 ，OK， 8位38蚊嘅購物金，咁啊好難，人少少好易中，好易買餐餸嘅啫，38蚊係咪啊？幾好啊，唔錯係咪先？又好意頭係嘛？我會送出8位38蚊嘅購物金，但係第一步你要 cap 圖先 ，OK 得唔得？你 cap 咗圖就 OK 嘅啦，就可以玩遊戲嘅啦 ，OK 得唔得？明啦嘛？明啦嘛 ？OK 啦嘛？係啦，叻啦！個拼色 background 好似有啲搞笑喎，夾住公仔，冇辦法啦，臨時你唔好理我 background 啦，我哋係直播主嚟噶 ，background 係冇鬼用噶，襯托嚟噶咋，我一陣拉走咗佢都得噶，我哋最緊要望我噶啫嘛，係咪？我好有心思噶呢件衫，2條紅邊襯翻我條紅褲仔嘅各位 ，OK。跟住我對鞋仲有個紅邊嘅，師姐話俾我聽我要着紅啊嘛，我全紅啊話俾你聽 ，OK， 準備好啦嘛 ，OK 嚟 cap 圖啊，cap 一張得噶啦，唔使 cap 好多張，但係要清晰 ，OK 呢個遊戲啊，8位38蚊購物金啊，準備咯 everybody， 嚟 cap 圖先，嗱呢一個咧就我今晚嘅嘉賓，亦都係好朋友啊。Miss 陸啊，陸小姐嘅一個視頻號，你 cap 咗圖先，咁然後咧麻煩大家啦，係啦，之後咧你就可以去微信度撳呢個掃一掃，然後勾翻呢張圖出嚟咧，就可以加入去關注 Miss 陸嘅視頻號噶啦，你可以拉翻正宗啲，等陣有嘉賓啊嘛，你咪撳啦，係啊，冇所謂噶，我哋覺得咩謝盡好啊，後面有個麻甩佬除晒衫喺度跳舞盡正，我話俾你聽，係啊 ，OK 嚟咯。我要着白色 ，OK，cap 咗圖先啊 ，cap 咗圖先啊 ，OK， 嚟咯 ，cap 咗圖嘅朋友準備咯，我哋而家玩遊戲咯，你要成功 cap 圖啊 ，OK， 俾多次大家吓，你成功 cap 圖我哋就玩遊戲啦 ，OK， 嚟啦，如果遲入嚟嘅冇 cap 到嘅一陣再同我講，我哋嘅遊戲就係非常簡單，聽住8位 ，OK， 8位38蚊嘅購物金。我哋個關鍵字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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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我以掃2維碼加2位數字，
我以掃二維碼加兩位數字嗱，唔好打錯字啊，各位啊。OK， 今次啲字多少少，通常4個字啊，今次有6個字啊。我以掃二維碼呢個咧，呢6個字咧，好多時咧，錯會錯喺第2個字度啊。大家我發覺有好多人咧個以字咧會冇咗一橛嘅，係啦，你自己留清楚啊，唔好打咗個幾字啊。我以掃二維碼 ，OK， 加2位數字，嚟咁啊，8位38蚊，夠唔夠？全網店通用，全網店通用，全網店通用，加油加油！8位38蚊，夠唔夠啊？好啦，跟住之後啦，遲入嚟啊，未 cap 㗎，我俾多次你 cap 啊 ，OK， 唔好你真係打咗字之後，我以掃二維碼，其實我未掃啊 ，OK， 諗下咯噃，我以掃二維碼加2位數字，咁究竟呢2位數字係咩字呢？送8位出嚟，一定好易中，好易買餐餸嘅，你放心 ，OK， 今日啊，我哋呢，陸小姐賀我喬遷之喜啦，咁然後呢，帶咗1波 OK 10位嘅朋友仔嘅福利過嚟，一陣會開估俾你聽，我敢保證有今生冇來世 ，OK 呢個優惠係有今生冇來世，所以如果你曾經用過 Miss Look 度嘅產品係好用嘅，今日你真係冇得走開。而如果你係曾經都未嘗試 Miss Look 嘅產品嘅話，你今日更加唔應該走開，因為你會 miss 咗今生同埋來世 ，OK？ 嗱，啱啱入嚟嗰啲朋友啊，嚟 get 到，係啦，跟住之後打關鍵字，我以掃二維碼加2位數字啊，而家剩翻3分鐘啊，各位，剩翻3分鐘，我睇下邊個咁叻讀到我心中所想先，睇下你哋邊個咁叻可以讀到我心中所想先 ，OK？ 剩翻3分鐘時間，嚟 ，come on，加油！鞭策下自己，俾自己打多幾個 number 出嚟，呢個 number 偏細嘅，8位啊，大家要加油啊 ！OK， 我已經 feel 到，唔係 feel 到，我已經睇到某啲朋友讀到我心目中諗嗰2個 number 噶啦。鞋佬定得啲 number， 一定同個主題有關嘅，啱唔啱啊？我以掃二維碼，你哋掃咗邊個二維碼啊？係啊，你哋掃咗邊個二維碼啊？唔係啊，七師傅喎，係啊，唔係8姑娘喎，係啊，唔係啊1哥喎，2妹喎，3兄喎，4傻喎，5哥喎，啊，亦都唔係啊9妹喎，咁你都仲未諗到你掃咗邊個二維碼啊 ？OK， 8位朋友啊，8位朋友最後1分47秒。睇下你班友，我搞到咁樣你都 get 唔到的話呢，你都唔好再認係我粉絲，亦都唔好，唔係算啦，我無謂唔好抬到自己咁高，你唔好當我係朋友啦，你哋都 get 唔到我嘅，你哋同我斷絕關係啦，你同我斷絕關係啦，你哋開始 feel 到啦，好多朋友都 feel 到啦，我頭先唔應該係嘅 number 我都講晒啦，我係爭一個 number 矛揀到嘅啫，係啦，我以掃二維碼，啱啱呢一個微信嘅 OK。視頻號係邊一個二維碼呢？加油啊！38蚊原來咁易攞，係啊！但係呢，如果呢38蚊呢，你企定喺度袋住佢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今晚你將會感受到前所未有 Made in Japan 嘅性價比。哇！爭啲我睇個電話跌我電話先。好啊，最後48秒啊！48秒，記住打出我以掃二維碼，然後加2位數字，喺最後40秒嘅時間裏面呢，鞋佬都冇辦法噶啦，再掃多次，因為我相信有啲朋友係啱啱先入嚟嘅，麻煩你打得出呢個字，你冇揞住良心，你未 cap 圖，你走去打呢個字的話呢，我覺得你簡直係侮辱咗自己隻手指啊，係啦，你隻手指呢欺騙咗你自己嘅良心啊，快啲 cap 翻張圖。cap 翻張圖，cap 完圖之後咧，去翻我哋嘅微信度啦，撳掃一掃 ，OK， 掃一掃，咁你就可以關注 Miss Look 嘅一個我哋叫做視頻號 ，OK， 得唔得 ？OK， 嚟咯喎，最後8秒、7秒、6秒、4、3、2、1，
恭喜8位朋友，包括好叻嘅 JC， 我依掃二維碼 Miss 6啊嘛，06啊嘛 ，OK， 跟住之後Lily 媽媽，跟住之後 Annie、Susie 女王，然後再見到嘅係 Shelly， 跟住之後 Vivi 同埋我哋嘅 Cecilia Lai， 恭喜晒8位讀到鞋佬心目中諗嘅屎忽鬼。好啦，喺呢刻裏面咧，我哋邀請睇下特佢得閒咪先，陸小姐，好耐冇見你啦，長啦，多謝你。我好似我頭先見到咧，喂，我頭先睇我個視頻號咧，突然間多咗好多粉絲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係好叻啊！啊你哋！你得閒嘅時候咧，你知啊，Facebook 啲直播越嚟越少噶啦嘛，冇嘢做你咪去阿陸小姐嗰度去睇下咯。我陸小姐 Facebook 嚟睇鞋佬啫嘛。係啊，講呢啲喂，唔係喎，你我第一個睇嘅男直播主嚟㗎，講真，都係咁啊！你都係我第一個拍嘅女藝員嚟嘅，第一個 part 就係我次次嚟親鞋佬度我都要講。我話俾你聽，我係之前得啦尋氣抗拒直播嘅，但係第一個大得啦尋氣就係鞋佬，呢個係真嘅，唔使講咁多客套説話，呢個係堅嘅。非常好啊！諗記得啦，咁你接住我講。我你覺得好寒啊！我唔睬你啊！唔係啊，大家知我真誠㗎係咪？唔係，我都係真誠嘅，嗯，係啦，因為咧，我將我嘅公司裏面嘅第一次嘅百貨直播都俾咗你㗎啦，係哇，真係。有你一齊上嚟焗桑拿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啱啱壞咗個冷氣機，冇辦法。唔係啊，好好啊，睇下真着，我我真都着咗之後咧，我哋兩個一齊飆晒汗㗎嘛，我會介紹產品。好 OK 水。好啦，係啦，有人同佢講靚女陸小姐 ，hello 啊！嗱，好啦，重點啊，今日咧 Miss Look 咧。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兩個咧喺呢個全新嘅地方再次相遇啊 ，OK，我嘅第一節就送咗俾佢啦，哎呀，係啦，好榮幸。跟住啊，感謝大家嚇，然後咧亦都係啊，冇乜人咧，好老實講咧，可以令到我咧係要一落機嚟做，因為真係本身聽日佢又唔得，後日唔得嘅，咁但係咧前日又唔得，我又唔得喎，咁所以咧夾到今日咧我就我嚟啦咁樣，我嚟就一就大家係見個面啦。點解要咁樣見個面咧？因為今日 Miss Look 咧。首先帶咗幾件新產品上嚟，嗱，你真係好衰，度都好出世咗成4、5、6年啦，真係。係啊，有你真係，你家陣先再出個新產品，你叫咩？當初我哋啲新產品，我哋啲產品一上嚟就全部一掃而空噶嘛。係啊，你幫我清咗個倉啊，好離譜。唔係咁講啊，啲產品好用啫。你真係幫我清咗個倉。今日咧，所有喺度嘅朋友啊，我俾兩個好消息大家，幫我打好消息3個字先，咁啊。好消息。係啊，好消息，好消息咁我打好消息。唔係好招式啊嚇。都得嘅 ，OK。係好消息。喂，其實咧，我想問，琴日咧，我喺韓國咧，嗰個咁啊，拜拜，唔係同你哋講啊，唔好阻啊，控你哋，唔係琴日喺韓國，你有冇聽過一個成分叫跌落街啊？你冇啊？美容成分叫跌落街？冇喎。冇啊？跌落街時咧，我一講得英文嚟嘅。佢係法國嘅一個成分，叫咩落家話？希落家跌落家冇啊，你都冇啊，冇，你都冇啊，新嘢嚟㗎。佢話係同人體嗰個咩幹細胞係最似嘅一個成分，跟住之後咧，如果你搽咗上去塊面度之後，就同人體完全吸收啦。我改咗個名叫跌落街。咁新呢個嘢？好消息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好啦，所有打好消息嘅朋友，我而家公佈2個好消息。第一個，陸小姐終於有新品啦，耶！我以為陸小姐終於有男朋友啦，耶！終於有啊，真係幾大鑊啊！第二個啊，今日現場將會有嗱，頭先有8個lucky 嘅小 lucky 啦，但係今日咧現場咧直播咧，你睇直播將會有10位非常霹靂無敵極之 lucky 嘅朋友，將會得到一個震撼嘅優惠，係10個啊，所以呢個第二個好消息，我哋一陣就會好快地揭曉，你哋千祈唔好走開。我頭先講過啦，如果你曾經用過陸小姐嘅度嘅產品，覺得好用嘅，今日係補貨嘅時候啦。係啦。然後第二，你覺得要睇下啲新產品介紹嘅，今日係了解嘅時候啦。第三，如果你未試過度嘅產品，今日絕對係你體驗嘅時候啦。OK，非常好，終於有新仔。你搞到大家係咪好恭喜我啊？即係大家都為我嘅感情而真㗎。係啊，為我嘅感情而憂心嘅個個都。唔係佢哋話你感情而憂心，但係你真係有新仔啦。我都想係。你哋有冇筍盤？我可唔可以借你個平台呼籲下？可以啊！你一講話佢哋一陣介紹晒啲個老公俾你。咁呢啲唔啱我。你一有新仔搞到我心裂開咗啊！
裂開咗。未有，快啲整個女神配對計劃3俾我。好，我去製作呢個節目。唔係啊，嚟緊可能會有機會嘅，不過係預先同大家講先，有咁嘅機會。好咁啊，都係啦。咁頭先大家都 cap 咗圖啦。咁啊玩歸玩，跟住之後咧，大家有時間嘅時候咧，大家都有 WeChat 嘅。我相信香港啊，而家啊，咁啊，大家有 WeChat 嘅時候咧，咁啊，陸小姐嗰度咧，麻煩大家關注一下佢，咁啊，令到佢咧可以多啲人氣。因為咧，而家咧真係咧，每一個地方做直播都唔容易嘅，難得我哋呢個台全部真人。係啦，難得係真人呢樣嘢係好緊要嘅，咁所以你哋呢啲真人咧就唔該去我啲 friend 度嘅真嘅直播間度去做翻個真人。真係 OK， 我啱啱真係見到好多新嘅粉絲入咗，加咗我呢個視頻號啊 friend 嚟噶嘛，我哋呢啲多謝你哋啊。多謝 OK，晒，好啦，多謝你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將我哋嘅新品介紹俾大家。我期待咗真係好一段日子，未聽過你有新品啊。係啊，你係咁催我，喂！整啲新嘢嚟嘆下啦咁。嗱，我哋新產品其實到而家全系列咧有大概12隻產品嘅12啊4要12隻係啦。咁而家我哋新出咗有4款好嘢。嗱，眼部嘅產品咧，大家都係等咗好耐噶啦。我哋4款新產品，我簡略地講邊4款先啦。眼部嘅我哋有2款，一款超正嘅眼膜。呢個眼膜咧，我陣間做個神奇嘅魔術俾你睇。眼膜，佢個眼膜唔係就咁樣敷上去，佢係一個3文治嘅敷法。陣間俾大家睇。咁好玩。係同埋睇住即時咧，佢係溶咗喺你個眼嗰個淚溝裏面嘅。哇！呢個係勁嘅，即時有個效果俾大家睇。第二個就係我哋眼霜，眼霜咧唔係普通眼霜啊，呢個係第3代㗎啦。我哋加咗 PDRN 啦，之前我哋出金箔嘅，金箔咧濕碎啦咁，而家我哋再進化版出咗個 PDRN 加黃金已經係 out 咗啦，同埋而家我話俾你聽，黃金貴咗。即係大家買嚟咧冇呢個價值，我哋用啲性價比高嘅嘢，OK？好嚟，係啦，跟住我哋有一個眼膜眼霜，係啦，跟住呢一個咧係個小毛球嘅精華，咁精華大家用好多啦，呢個都係一個效果俾大家睇到，我哋要溝埋用嘅，兩個應該精華溝埋用，唔會又係熔岩精華啩？熔岩呢個就梗㗎啦，熔 OK 岩都唔使講，大家熟過我啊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新嘅小毛球精華，溝埋一齊用嘅一個玻尿酸，即刻咧做到個提拉嘅效果，補水提拉，冇錯啦，呢個係好明顯嘅效果嘅。仲有一款咧就係呢個面膜4款新品啦，各4款係位。咪積雪草嘅外鼻體面膜嚟㗎？呢個積雪草外鼻體大家都好知道呢個咩㗎？皮膚敏感，好似我哋呢啲玫瑰痤瘡敏感啊、濕疹啊，全部都好啱用，係必須要用，去完美容院都要用嘅。咁我哋呢4款嘢係咪都係 made in Japan 㗎？呢個係Japan 嘅成分同埋配料，我哋喺香港製造。好正啊！係啦，made in 香港嚇，最緊要啊嚇，同埋我哋嘅原材料全部都係 Japan 度嚟㗎，OK？係啦。好啦，睇下有咩搞到我要坐定心跳加速先。Trust me 啦，我呃你，我水你，我自己食咗個風扇佢。風扇你風扇冇開到其實。有啊，我打翻轉頭啊，我驚我直吹都話呼呼聲啫，開大少少先。都 OK 嘅。開始嚟，繼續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嘅好神奇嘅眼膜。佢點樣神奇咧？我哋平時敷眼膜咧就咁樣敷上去一個腰豆型咁樣噶嘛。呢一個咧係一個用3文治敷法嘅一個眼膜。如果你係有淚溝嚴重嘅，有時我哋好唔想去啲美容院啊，打咁多嗰啲嘢啊，或者係好唔接受美容院嗰啲嘅效果，咁自己喺屋企想做到正常保養咧，用呢個就最啱啦。因為咧佢即時做到個效果係吸咗呢一個嘅膠原入去，佢個技術咧係用咗一個-40度嘅一個凍乾技術。凍乾，大家都有聽過㗎啦，有啲咩凍乾粒粒啊、凍乾粉啊咁樣嘅。凍乾技術，-40度嘅凍乾技術啊！點解要用到懶係勁啊？凍乾技術咩懶係勁啊？真係勁㗎！嗰度話-40度懶，你侮辱自己唔緊要，你唔准侮辱呢個技術。嗱，我未講完。嗱，點解咧？點解要講懶係勁咧？因為大家唔知就覺得懶係勁啊！知道嘅時候就因為佢可以鎖住咧你嘅一啲養分喺呢度，你用嘅時候先至 activate 佢。即係等於我哋雪卵咁樣，係啦，激活佢。等佢 fresh 啲，等佢活性高啲。係啦，你用先攞佢出嚟，你唔用嘅就擺喺佢最新鮮嘅狀態，等於雪卵一樣。我成日話啦，嗱，呢個咧，頭先我講多次個痛點喺邊度，就係你個眼淚溝啦。如果眼紋多嘅，我哋其實咧年紀咧，講真我都開始有眼紋㗎嚇。你唔好咁近望我，係啦，都係有嘅。嗱，正常嘅。你講咩話？你講咩話？你講咩？我唔係借位啊！我真係望佢咋。呢個我都開始有，我唔係講笑，即係呢個年齡嘅秘密咧係冇辦法隱藏。但係用咗呢個咧，你可以呢手話俾你聽，你可以隱藏到佢咧幾日，令到你用嗰個 concealer 咧，用 concealer 最容易就出眼紋，但係用呢個咧，你可以起碼呃到人呢手呃到幾日。呢一個我話俾你聽點樣用。
用下有少少技巧㗎嚇。如果我哋用呢個嘅呢啲就係時候咧，你哋啲女人啲易容術。咩啲女人啫？易容術呃人，你都咩覺得呃女我。人啫？你睇女人就呃我哋幾日㗎啦，都係啲男人就係俾你哋呃㗎啦。呢個應該揾我做示範。嚟啊！我幫你訂咗啱啱10分鐘後嘅機票，比利時飛嚟香港。哇！咁好啊！係啊，快啲啊！快啲趕去機場嚟，唔好 miss 咗班機啊！OK。喂，嗱，而家好快手地咧，我點解要用濕紙巾咧抹咗個眼？因為我咧嗱有少少化妝啦，好快咁樣落咗個底先，因為我唔可以俾個眼下面有油痕，要冇油痕先得。咁呢一個咧，隨便掟後面我哋嘅垃圾桶睇唔到嘅。呢一個咧要用一個鉗啦，又或者如果我哋手乾，你一定要用手乾嘅手。呢度有濕紙巾，點要？係啦，我要噴一噴濕。而喺我哋整乾淨咗對眼抹乾淨落咗妝冇油份啦，記得一定要冇油份，因為如果有油即係簡單嚟講，份咧，我哋洗完面啦，好唔好？洗完面咯，洗完面啦，洗完面抹乾塊面嗰陣時用啦抹乾塊。面，但係你咧呢個位咧係都要用翻少少水啊，唔係油。我攞塊鏡俾你。都 OK 嘅，都 OK 嘅。跟住我哋用一個鉗攞呢個手要乾啊嚇，凍乾嘅眼膜出嚟貼住呢個位，因為我隻眼睛濕咗啊嘛，濕咗佢就會黏住啦，黏住。我唔夠濕嘅眼睛，跟住慢慢嚟，我哋做到濕為止。做到極致為止，濕濕地啦。有塊鏡都完美。你自己就啦，一邊放大一邊係正常，應該係呢邊係正常。係，即係你唔俾個放大我睇，即係避免嚇親自己係咪？唔係，邊有咁嘅事啊？放大梗係俾佢哋睇㗎啦。嗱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開呢個先？可以。係啦，呢個時候幫我開啦。有2包㗎，我用緊呢一個咧係就係嗰個凍乾嘅，凍乾負40度嘅凍乾嗰個技術。係啦咁首先第一步咧，隻眼咧要有少少濕嘅，然後將佢放咗上去。OK，好啦，我呢個都開埋啦。係啦，開埋。跟住咧，佢裡面係一個眼膜。嗱，我哋嘅眼膜咧，全部成分咧就係有呢個出牙短感無多糖啦。佢係做到咩嚟㗎？未聽過真係。即刻做到提拉嘅一個成分。即刻提拉嘅成分叫做出牙短土短梗梗木根梗個梗。我又開始改啲產品嗰啲，我又開始改啲成分名啦。出咗隻牙，跟住又短咗個梗嘅無多糖咁樣。梅多糖。我梅多糖。嗱，你睇下神奇嘅效果出現啦。Everybody 望住啊，噔噔噔噔啊嚇！呢個係用三文治嘅敷法，我哋將呢塊眼膜呢貼喺個面度，吸發住佢。係啦，嗱三文治敷法啦，跟住我哋好簡單用一個手勢啫，撳住一推，哇！你睇我吸晒落去，已經見到啊！喂，真係針對性咁樣，你想補邊度就擺邊度，然後睇得出嘅吸晒落去喎。因為你直情睇得出、標得到，特別係乜嘢嘅紙會啱用咧？有眼紋，特別係嗰啲深坑位置，我全部都有佢哋，成日都係啊。呢班姊妹全部都有用啊。仲有眼腫，如果你成日眼腫嘅，俾老公打嗰咋？係啦，咁啊冇虐待成分嘅呢個，係啦，唔好爆人啲嘢出嚟。好，嗱你見到吸晒啦已經。佢哋都係打老公噶。我啱啊！我贊冇，怪不知我揾唔到男朋友啦咁講。我贊成都話得咗，呢個就係真性情啊！話俾你聽，係啊，睇到嘛，好正啊！哇，已不得了啊！經吸晒啦，2下啫。但係你記住嚇，呢個係要敷大概15至20分鐘。15至20分鐘，未乾晒都好啦，都已經可以搣出嚟㗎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唔可以令到佢乾晒咧，會倒吸啊嘛。呢個其實佢慢慢就會吸晒。記得隻眼咧唔好有油份。頭先我都落咗一陣妝，有油份咧，佢呢個位咧係用唔晒嘅。OK，因為佢擋住咗，隔住咗。我哋呢個凍乾粉咧，我哋凍乾嘅呢個眼膜咧，一定係負40度係水溶性嘅，唔係油溶性嘅各位。係啦。同埋咧，如果你隻眼咧剩翻有油喺度，即係等於你隻眼補咗cover咗個保鮮膜，隔住咗咯。係咯，咁你咪嘥咗啲嘢咯。咁所以呢個嗱，基本嘅原理 theory 勁啱你係嘛，都應該 get 到啦嘛。喂，咁我想問啊，認真嘅，認真嘅，眼溝就都一定係補到啦，因為你已經做咗，好似填滿咗你啲幼紋，脹卜卜翻。呢啲得唔得？你我嚟敷呢個位，我又冇試過敷呢個位，其實可以，因為佢咧有個效果咧，可幫你提拉之外，係啊，同埋噴翻上佢。係啦，好似幫你咧間接地打咗針咁樣。我哋去到啲醫美診所，講真啦，你去做完醫美翻嚟，你都要保養。我話咧，你唔係打完針一了百了，即係打針呢啲咧，我哋都有去做嘅。但係我話聽背後，我哋要做個保養。真係女人係 OK 嘅。好簡單嘅，你打完針啊，有呢個錢，有呢個忍耐力去打完之後，人哋點解可以 keep 到2個月？點解你20日還原？點解你係灰姑娘，但係人哋可以做呢個惡巫婆？原因係咩啊？原因係人哋有保養。咁其實講真一句嘅，可能有啲人未必接受打針嘅，未接受到唔接受到嘅咧，其實可以翻去試呢個嘅。
因為呢個基本上你喺屋企簡單方便你睇下，我而家敷住已經吸晒啦，轉個頭，同埋嗰個即時提拉頭，我陣間搣出嚟俾大家睇。同埋好緊附喎，唔會話線嚟線去喎，呢個好好喎。我最討厭啲眼膜啊、面膜啊一路線落嚟啊，係你究竟都唔知自己敷邊度？冇錯，你敷面珠燈咩？係啦，呢個係超正，超正，係咯，係超正。呢一個眼膜咧，我哋係一盒裡面有5對嘅，唔記得同大家講。一盒有5對，OK，可以用5次。OK，咁又會有五對呢個我哋叫凍乾嘅，OK， 5對凍乾同埋5對嘅 cover 上去嘅我哋嘅眼膜，OK， 一盒有5對啊，各位啊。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幾耐用一次咧？因為你話可以呃到人幾日啊嘛。係啦，你用一次咧可以呃到幾日㗎啦。其實咧睇你自己嘅需要。我講真，我自己咧好注重眼嘅，我日日用都冇問題。特別因為我日日上妝。咁如果你正常姊妹咧，1個禮拜2次都 OK 嘅。OK。1個禮拜2次啊，建議啊，咁你睇翻自己正常狀態啦。譬如話你真係有啲朋友可能比較凹少少嘅，咁你咪自己做乜啲咯？你都比人哋差咯，咁梗係要努力啲追翻個成績㗎啦。你自己喺屋企都用得嘅，咁點解你都唔勤力啲咧？就真係好難幫到手嘅。同埋我哋35加啦，我45㗎啦嚇，咁啊35加嘅姊妹咧，其實我哋每年啊嚇講緊個膠原流失咧，數據講唔係我講嘅，1.5%。你計下，你冇幾多年嘅膠原流失，佢唔會再自己去增生噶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平時好多護膚品咧，好多都唔可以用上眼啊，跟住之後眼周又唔得啊。唔係普通嘢用得。係啦，跟住之後變咗你個分子太大，都話眼部又吸收唔到啊。有油脂粒最驚係。呢個係針對性係貨你隻眼嘅 ，OK？ 咁你都知道啦，10年磨一劍，幾年都唔出新產品，磨出嚟嘅一定係試清試楚先俾你嘅。咁呢個係真嘅，真係。OK。咁嚟啊？咩冇啫？你啱啱咪攞咗38蚊購物金啦，有錢㗎啦已經38，你知唔知會變咩啊？3800萬㗎啦嚟緊 ，OK？ 好啦，嚟啦呢一個啊，我哋全新嘅產品，我哋個名咧叫做磁光燙喎 ，OK？ 即係燙斗咁燙。冇錯，虎紋，而且係3文治嘅敷法嘅一個眼膜 ，OK？一盒裡面有5對，上邊亦都會有一個清晰嘅教你一個direction 點樣用法啦，同埋前後對比圖啦。跟走重點嚟啦，呢一盒啊全新產品428蚊一盒 ，OK？ 428蚊一盒。OK， 好，然後我哋仲有一 pair 嘅第2個產品，同佢一齊嘅眼霜。係啦，嗱，真係嘅。聽晒先啦，各位。聽埋先，係啦，嗱呢個既然如果你有咗喺手咧，你一定要配埋呢一個佢嘅姊妹一定一齊用，因為我哋嘅眼霜咧出咗名，有冇人用過我哋嘅眼霜啊？有，都係買斷噶啦。有，我記得鞋嫂好中意我哋嘅有，用到清平嘅。係啦，用到清平嘅又係。呢個咧係一個新嘅眼霜，之前我哋咧係出金箔嘅，冇錯。金箔而家我哋好好吸收喎，係啦，好好，因為我哋嘅質地調得好好嘅，好似一個奶油咁樣。嗱，但係聽到奶油唔使驚，因為佢咧係唔係好似嗰啲話搽咗驚出油脂粒嘅。呢個係我研發嘅時候咧特別要注重，我話不能，我哋自己真係試用不能夠有油脂粒出嘅一個機會。你睇下佢嘅質地咧係好似好綿滑嘅，佢係好似一個咧我哋話係嗰個雪糕車咧嗰個咩富豪雪糕車，富豪雪糕嗰個軟雪糕，大家有冇食過啊？嗱，唔好扮有佢哋唔好扮啲唔同年紀嘅人。佢哋都有食過富豪雪糕，但係咧佢哋全部都係富婆嚟嘅，係咪？係嘅呼吸，係嘅呼吸，嗱全部都呼吸啊！佢哋有心跳有呼吸啊，全部都富婆嚟㗎。呢個咧嗱，呢個係勁滑正嘅，係一抹落去咧，你睇下。係令兼夾一推咧，就已經吸晒，唔係嗰啲咧要捽2下先至入到去個皮膚度嘅底層。一推已經化成水咁樣吸收入去啊！個感覺啊，全部變晒精華啊！係啦，係全部一推就變晒精華。因為佢望落去咧，其實就係 cream 狀，但係咧，當佢一遇到個皮膚之後咧，見阿 Miss Look 咧一推咧，就即刻變成精華嘅狀態，就索入去噶啦。一下㗎咋嗱，同埋咧佢個成分講少少啦。我話我唔好用金箔啦，咁究竟用啲咩咁勁啊？嗱。PDRN 都講到已經口都臭埋啦，係咪？大家都覺得已經係知道晒點樣，唔使多講噶啦。我哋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我哋都有一個咖啡因子喺裏面。咖啡因子？咖啡因子做咩咧？嗱，唔係飲唔係食啊，佢係一個幫助你裏面微循環嘅一個元素。咁眼部嘅皮膚大家都知道啦，好幼滑。佢加咗呢個咖啡因子咧，就可以令到你皮膚底層嘅嗰個血管咧循環得快啲。咁你黑眼圈就會帶走咗啦，係帶走，會淡咗黑眼圈。又係啦，眼腫。都可以幫你減退，咁你眼腫大家都係覺得點啊？敷冰啊？點啊？點樣搞個眼啊？呢一個你早晚搽佢啊！特別係用完我哋呢個磁光燙之後，你點樣做翻保養？敷完眼膜點樣搣咗佢就算啦？唔係噶嘛，搣咗佢，你用水過一過，然後要做啲乜嘢事後嘅保養啊？事後保養我哋叫做要用翻呢個眼霜。
呢個係一個配套嚟㗎，你睇下係一對嘅，所以咧用咗呢個必定需要用埋呢一個嘅眼霜配埋一套，你先至得到最好嘅效果，呢個係真嘅。咁你哋個隻眼啊，個隻眼啊都明亮照人，殺死人啊，知唔知啊 ？OK。雪糕連10年冇食啊，10年冇食，因為佢未開到你門口啫嘛。下次我去做司機揸喺你門口。文化中心嗰度有啊。OK， 文化喺文化中心，而家喺晒尖沙咀度踎嘅，淨係做遊客生意嘅啫。OK，因為佢貴。OK， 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cover 住我哋嘅眼，平時做保養嘅眼霜入邊，除咗我哋頭先啱啱講噶啦，有 PDRN 啦，仲有咖啡因子。咖啡因子咧就係幫我哋個血液循環得更加好，帶走我哋黐咗喺度積聚喺度嘅黑色素，尤其是你有黑眼圈啊、紅眼圈嗰紮朋友仔啦，咁你就可以幫到你。咁即係正常地，我哋呢個眼霜啦，同埋呢個眼膜咧。第一，我哋將個凹陷嘅位置幫你噴翻脹佢，係啦，然後令你個眼尾提拉咗上去，呢個係第一步。第二步咧就用呢個眼霜咖啡因子幫你去咗你淤血嘅黑色素，係跟住之後再加上啲 PDRN 嘅三文魚精華嗰個因子落去，令到你呢個位置超級補水，係啦。咁你隻眼咧就 bling 啊 ，OK？ 呢個好簡單嘅一個原理，但係你兩個配套埋一齊咧，先至到最好嘅效果。真係你要信我，因為呢個我哋研發咗咁耐，頭先夏老都話我哋搞咁耐，你咁耐會出新產品幾時出？我哋真係要試個效果，同埋咧我哋一定要 make sure 我哋嘅眼霜係冇油脂粒唔會出油脂粒嘅，因為調配咗新配方咧係一定要試一段時間，啱啊，先至知究竟佢個效果係點。我哋咧出新產品咧都要將佢擺喺一個特別嘅箱裏面，個箱咧會令到你，如果你啲皮膚擺落去好大鑊噶啦，因為佢哋好似人哋啲宇宙咁啊，擺一日等於佢哋10年。類似咁樣嘅一個時光箱，係啦，時光箱佢要擺落去咧，擺1個鐘，佢就變咗好似你擺咗1個月嘅時間。咁樣我哋去 test 嗰個成分究竟有冇水同油溝唔埋啊、變色啊，各樣會唔會少咗你有冇份量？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，所以呢個係又係精品嚟。OK， 好啦，我哋針對你隻眼，我哋打頭炮咧就會有2件新品啦。第一個咧就我哋嘅眼膜 ，OK， 三文治眼膜。第二個我哋呢個眼霜 ，OK， 眼霜。但係重點嚟啦，啱啱有我個女王講啊，係啊。睇得鞋佬直播多都要補下對眼啊！做咩啊？你補完對眼睇我會靚仔啲嘅咩？如果睇我唔會靚仔啲，的話正常保養 OK 嘅，用翻呢啲 OK 嘅。冇咁膚淺嘅，唔係淨係中意靚仔，係咪？中意你嘅才華，中意你嘅口才，中意你嘅腦袋。我中意口臭啊！佢哋中意我把口夠臭。好啊，聽我講啦，嚟 everybody 啊！呢一款的話咧，我哋今日嘅都係新品啊，叫做雙取巨能嘅 PDRN 復活嘅眼霜，咁一罐裏面有15g 嘅全新貨，2029年到期㗎嚇，都係啊，2029年到期。咁呢個眼霜的話咧，就每日用 ，OK？當然咧，頭先我哋嗰個凍乾嗰個咧，我哋就係幾日用一次，咁睇翻你自己嘅狀態啦，睇翻你自己嘅狀態，1個禮拜2次啦咁樣 ，OK？呢一個368蚊，368蚊。好啦，頭先啱啱呢個盒咧就428啦，呢個就368啦，都係全新嘅產品，全新嘅系列，針對性對眼嘅。好啦，重點嚟啦，今日我哋有個優惠。哇，鴛鴦眼喎你！大件事啊！你鴛鴦眼喎，呢隻眼大咗咁多嘅，同埋呢邊高咗。係啊，你直情你只一指住嗰隻眼大隻咗啊，各位。同埋呢邊咧啲皮膚咧係光滑柔潤咗，我呢邊反光嘅。我嗱大家都要記得，我呢度係冇濾鏡啊，冇嗰啲叫做咩美容燈啊。冇啦，我想有，頭先都研究過。你發夢啦！喺我呢度從來都冇呢樣嘢噶。太真實啦。Everybody， 大家自己睇。陸小姐嘅呢邊眼睛，我叫呢邊眼睛呢副皮啊，同呢邊眼睛呢副皮睇到分別嘅，幫我打個2字，只需15分鐘啫。冇 cap 圖啊嚇！唔緊要，我哋個直播係會留底嘅。歡迎大家去 YouTube 度可以揾翻晒所有回放啊 ，OK？ 真係有分別，只需15分鐘。睇下重點啊！如果頭先陸小姐由頭到尾喺度做下提拉啊、緊緻啊、的啊、摸啊，咁樣叫掩眼法。但係由頭到尾只係三文治敷法，直接擺落去，冇做過其他嘢。你見到我冇重點仲要表情動作，樣樣嘢都做足晒俾你，好大表情咁樣嘅。但係已經係即刻15分鐘有分別。仲有喎，呢個狀態係可以呃到幾日咯。嗱，我建議大家，你信我乜嘢咧？你買咗翻去一盒咧，我哋有5對係咪？係5對。你要聽我講，證明佢有用咧。唔該，你以後淨係敷左眼，敷10次。細眼添，點算？你哋買咗翻去唔好敷1對眼，知唔知 ？OK， 淨係敷1隻眼，全部敷晒左眼，咁你左眼就到時大到。我會見到鬼。係啊，就見到鬼啊，見到屎忽鬼啊！望見老公嘅時候，見鬼啊！你一定會大細眼啊！如果你
5對敷晒一隻眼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一定會見到屎忽鬼啊 ！OK 嗱，所以呢一個係即刻有效，最緊要我哋買產品都係嗰句幾廿蚊啊，幾百零蚊嗰啲擺埋一邊啊，我哋最緊要有效嘅產品，呢個針對性一套姊妹裝，係啦，就係貨你對眼。喂，重點喎！我哋淨係敷個眼膜，仲未搽眼霜未搽眼霜啊！你諗下，你敷完已經咁啊！個眼霜我哋有少少類似咧，就係幫佢做好呢個咁大嘅對比之後，幫你定埋型嗰個緊要啊！呢張又送錢係嘛？今次買大佬送要我送，聽住今日啊，我哋除咗 OK， 除咗啊，聽我講啊，呢個咧我哋有個眼膜啦，428蚊啦，然後仲有呢個眼霜啦，368蚊啦 ，OK。你都幾識保養嘅。咁諗下咁我敷完，我已經大細眼，你仲想我點啊？我陣間先敷得，我而家。不過你算係咁㗎啦，在於我哋叫做廠家，我哋叫廠代啊，或者品牌方嚟講咧，不嬲都係質我嘅啫。你自己質自己，我都覺得你係一個好人道嘅人嚟嘅。咁我自己都唔用啊，唔通我自己都用？咁真係要戴黑超出街，唔係啊！咁樣大細眼幾有型啊！如果我發覺如果你下次我喺你比利時翻嚟香港嘅時候，見到你咁樣大細眼，我真係覺得我會愛上你啊！我請你食飯，日日都想見到你。OK， 好啦。今日啊，呢兩款咧，我真係大細眼咧，大細眼好緊要。呢兩款聽住 ，OK， 我哋加埋條數啦，咁4加3都7啦，6加2都8啦，加埋都790幾蚊㗎啦。OK， 兩款加埋，但係今日陸小姐帶俾大家一個震撼嘅第一波優惠啦。今日嘅優惠係一浪接一浪㗎，聽住啊，一盒眼膜再加一啱眼霜 ，OK， 我哋今日嘅賓道價係688蚊，兩款都有一個，喺呢度已經慳咗錢。除此之外，你想講咩？你講。我話係眼嘅嘢咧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即係688蚊一套眼嘅嘢嚇，仲要再送你呢一個 ，OK？ 仲要有哇呢個男士女士都用得嘅頭皮係啦，我哋嘅頭皮仲要係碳酸嘅。幫你去咗個頭皮裏面，我哋嘅毛孔裏面嘅所有污糟嘢，令你嘅頭髮可以生得健康康。係啦，送俾大家。呢啲送嘅，令到你個頭皮乾乾淨淨，去咗你頭皮上面毛孔嘅一啲污糟嘢，就同一般嘅一啲就咁頭皮嘅噴霧咧係有唔同嘅。呢個係可以幫你去到頭皮、頭瘡、頭油、頭屑。如果你有呢啲問題嘅，必定需要用我哋呢支新產品。你洗完頭用又得，平時擺喺 office 度，擺喺梳妝台度，隨時諗咩時候去用都得。帶上飛機都得。冇錯，因為佢個描述係完全就係正啊。係啦，嗱個頭咁樣㗎，雖然係送嘅，但係咁依嗱，話俾大家望下都要。嗱呢個頭咧係個梳啦，可以咧向呢度呢個位嗱撳落去咧，就唔使搲到隻手。佢喺按摩嘅時候就用呢個頭去按摩就得。按，冇錯。你搖完之後擠出嚟咧，就會有啲泡泡，跟住你會 feel 到咧一個好好嘅特別嘅感覺咧，就係啱啱㗎啦，一聲之後啦，你個頭皮好似食緊爆炸糖嘅。係啦，嗱咁樣碌喺呢個頭皮度碌啊嚇，佢會幫你咧炸咁樣。係啦，個頭皮好似食緊爆炸糖咁炸。咁當佢碳酸做緊呢個泡泡一個分解嘅時候咧，溶咗你嘅頭油、頭脂、頭污糟，冇埋所有嘅污糟嘢，令到你個頭皮嘅毛囊乾淨，唔好阻住你啲毛毛生出嚟。立唔立㗎？一啲都唔立。重點啊！你有毛毛生出嚟就代表你會發財㗎啦。OK， 你會發財。你咁個頭咋？係啊，發財㗎啦，發啊嘛，生發。係啦。OK， 好啦，呢個係我哋第一波優惠，未完喎 ，everybody， 好玩喎，正㗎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呢一個講多次啊。單盒買呢個的話咧，我哋一盒眼膜咧就係428蚊 ，OK 有5對 ，OK， 跟住之後到期都係2029年啦，咁係啦冇錯，跟住之後我哋就用眼霜15g 嘅新品嚟嘅，入邊有 PDRN 再加埋咖啡因子，幫你去咗你嘅黑色素，同埋你嘅砰砰嘅眼睛明亮照人，搞到個個都變大細眼 ，OK， 好啦，唔好意思，我哋敷一對噶嘛，大細眼嘅先係今日大眼贏咗昨日的細眼 ，OK， 好啦，今日我哋有個賓道，哇，好勁啊，但係越嚟越勁添啦，而家頭先都冇咁勁啊，我而家搽咗眼霜啊，呢隻眼落同我落個妝啊，呢隻眼落咗個好誇張。現場睇咧，無論我唔知你哋隔住個 mon 睇，點解好似再比頭先你摸咗之後再誇張嘅？頭先好似一路上去咁嘅。而家越嚟越勁添啊！大細眼堅係大細眼得好勁，陣間我真係要放，係好勁啊！你睇下，好堅喎呢個，你搣咗之後，呢邊好似做咗一個，好似做咗濾鏡咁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呢邊同呢邊爭好遠啊！P 咗圖喎，
好過分啊！哎呀，我好驚啊而家。依嗰度喎你哋，OK，好啦嚟啦，記住啊，今日我賓道價688蚊啊，一 set，OK，一 set 新品，貨你對眼嘅，你哋一個15分鐘啫，最多算啦，加埋俾你搽埋個眼霜，加多1分鐘啦，16分鐘你就可以全部出到嚟呢隻眼，永遠見唔到你呢隻眼，OK 得唔得？好啦，呢一個好明顯啊，好明顯啊！仲要係越嚟越明顯啊！係啊，仲要係越嚟越明顯啊！OK，仲要係越嚟越明顯啊！呢個 OK 好冇？得，好啦，呢個688蚊一 set 啦，大家記住揀呢個。OK，嗱，我會建議你咧，算啦，我唔逼你哋衝動消費，你哋都係嗰句自己上網店買啦一陣。OK，我哋唔使打關鍵字，但係呢一 set 記住一買一定係買一 set，因為性價比高咗，仲有我哋嘅碳酸頭皮噴霧送 OK 按摩噴頭 OK 得唔得？好嚟啦喎 ，next！ 哇，你咁勁咧，睇到啲字㗎，我咁遠都睇到啲字㗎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睇緊呢邊。嗱，冇人話港姐智慧與美貌並重嘅，係。冇人話港姐，冇人話港姐冇近視㗎，港姐一定有近視㗎，做咩啫？好正常啊！幫到熊貓眼絕對。點解話幫到熊貓眼咧？聽住啊，細妹妹，因為呢個係少有嘅眼部嘅精華裡面加咗咖啡因子，咖啡因子咧就會促進我哋眼嘅周圍，我哋皮膚咧血液循環，血液一有循環嘅時候，所有嘅黑眼圈啦，其實都係血積聚咗喺度，所以導致到個黑色素同埋黑眼圈淤黑咁嘅感覺。但係你搽咗佢咧，佢會幫你促進血液循環，帶走咗啲淤血，咁令到你隻眼呢啲黑色素咧同埋嗰個熊貓眼咧就越嚟越淡。OK 嘛 ？OK 啦嘛？即係淤黑黑啊嗰啲用。一定要買 set 裝。咁啊，算啦，我彈個關鍵字俾你試下，但我睇你班友仔係咪真係打個關鍵字先？個關鍵字聽住啊，一 set 的話 D15，688蚊 D15，A B C D 個 D15，OK D15，加入購物車先可以考慮啊。OK，好啦，跟住之後下一個。好，下一個都係新產品啦。梗係新嘢啦。係啦，我哋講緊咧頭先嗰個小毛球嘅精華。係，我好想知呢個成分，我真係未聽過。呢個咧，嗱，亦都係啦，都係用咗一個咧凍乾嘅技術所鮮嘅。一盒裡面有10支，你見到10支係其實5 set 嚟嘅，5 set。佢一個波波加埋一支黃色嘅精華。哇！女王啊，唔係講少嘅，一嚟啊打孖上啊！你真係，喂大佬啊！我對眼咁樣，你睇下，唔係講笑啲，仲要行埋啲俾佢。15分鐘咋？你睇下。15分鐘咋？大細得幾犀利！我本身唔係咁㗎，但係頭先你大家一開波嘅時候見到我唔係咁㗎。如果你係咁樣大細眼，你參選港姐，你攞到冠軍。人哋有咩好唔得㗎？如果你咁樣都攞到冠軍，擺明做馬。唔係啊，所以我咪攞亞軍咯。OK 啦，OK 啦。因為大細眼所以攞亞軍。係咯，我都覺得係啊。你幫我攞咗呢個。呢個咧嗱，一個係一個精華，呢個精華咧特製。咦，又係呢個凍乾喎。亦都係凍乾技術，因為我哋今次出嘅咧都希望咧大家用到最新鮮，用嘅時候先至將佢溝埋，用到最新鮮。活性最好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呢個都係有一個出牙短梗。未識鞋佬，我冇熊貓眼，我冇打你㗎。因為佢掛住睇你直播。唔關事嘅，我冇打你㗎，我冇虐待粉絲㗎，我冇中你㗎。OK。佢睇你直播睇到咁啊！大佬啊，我2個人用㗎。咁你又啱喎。你要照顧埋阿皇上喎。OK。而家興大細眼㗎，係咩？係咩？有啲咁嘅癖好嘅咩？你係咪講緊大細屎？講錯。有2隻嘅咩？咁犀利？大細屎。OK。有2隻咁犀利咁。係啊，冇錯，我啲屎忽鬼多啲。呢個嗱2個，因為我哋用咗特製嘅膠樽蓋嘅，我哋唔係用鐵嘅，所以好易開，同埋咧大家唔會介手啦。2個用嘅時候2個溝埋一齊，佢同時間都係有出牙短梗梅多糖呢一個成分。點解我講咁多次？因為頭先你見到我隻眼而家都大咗，同埋提升咗，見唔見到眼尾提升晒？點解？係因為咧呢個出牙短梗梅多糖嘅一個成分。出牙短梗梅多糖。呢個係一個即時提拉嘅一個成分，可以做到。你見到我15分鐘都冇，頭先10分鐘都唔知有冇，已經可以。15分鐘內一定係內，已經可以即刻做到提拉。咁呢個咧，重點係唔使按摩啊，唔使啊，呢個用係呢個開到啦。嗱，溝埋佢嘅啫。呢一個波波 ，OK， 再加埋張液體。呢個精華素係一定要溝呢個精華素，你唔好諗住用你自己屋企嗰啲水啊，定係油啊，唔得㗎嚇。唔可以㗎，你特別如果你溝咗油落去咧，你粒波波嘥晒，佢係唔會融合到嘅。明白嘛？記住啊，呢個係水溶性，唔係油溶性啊，各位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定要溝我哋嘅精華落咗去個波波度啦。
你唔好將個波波倒落個黃色罌度，將個黃色罌倒落個波波度啊！呢個都正常人嘅操作嚟嘅。如果你真係嗰個波波倒落黃色罌，你都真係唔係好正常嘅。唔該因為大家我初咧喺個廠度試啦，點解倒唔到嘅？咁講法，你都唔係好正常喎，我小姐。都話講者唔係智慧與美貌並重噶啦。係老點嘅原來。你溝埋咗之後啦，嗱，跟住咧，我將呢個塞落去。好啦，見到啦，用緊啦，用緊啦，唔使搖添喎。熬多佢兩下啦，呢度其實用得七七八八啦，熬多兩下冇咗啦。OK，個凍乾波波已經溶咗喺我哋個精華裏面。好啦，呢一個出茅招咩梅多糖有出乜牙短嘅？梗梅多糖。好啦，係啦，嗱，好啦，大家睇下呢個佢個黏條性咧係佢有拉絲嘅，佢係啦少少拉絲啦，少少啦。嗯，因為我哋咧係調過係啱，一定係啱翻我哋咧亞洲人香港呢邊係香港呢邊亞洲啦。你見到佢吸得好快啦，同埋咧如果我哋擺喺塊面度搽咧，等於我頭先眼睛咁樣，你加少少嘅技巧啫，將佢呢啲邊咧提拉，你都會有一個頭先好似我哋咁樣做眼嘅時候嘅效果咁，提拉得好快塊面，但係即係做少少我哋嘅按摩，叮叮就得㗎啦，叮叮得㗎啦，佢本身連導入機都唔使。導入機你都可以唔用，但係如果有姊妹咧成日去美容院做 facial 嘅咧，我建議你帶呢盒嘢擺喺你嘅美容院嗰度，叫美容師幫你用佢哋嘅手法幫你去做提拉。你做完之後即刻我話俾你聽咩機你都唔使做，即刻塊面 V 晒，起碼可以 last 到頭先我講嘅3至5日。你呢招係倒美容院個米喎，我冇開美容院，叫人唔係咁你同美容院買都得，咩機都唔我覺得冇使做。我覺得冇問題嘅。你買咗好多 plan 噶嘛，我哋自己都係啦，我買咗好多嗰啲 course。格仔，我哋叫格仔，買格而家唔仔。興格仔啊！你幾耐冇去美容院啊？唔係我哋呢度好老土啊，我冇出埋年紀系列啊嘛，答咗你咯。係我哋啊都，係咁嘅年紀嘅啫，你好扮嘢喎。你後生好多。跟住我出絕招，我哋出咩絕招咧？我細個睇你㗎啦，嗰啲哇！通常呢個係超級侮辱啊！嗱，通常我會問，係啊，咁你睇我，咁我都唔係好多作品啫。你講得出你咩睇我咩我戲啊？細個睇你選港姐。哎呀叻，你叻啊，你好叻啊！呢個記住啊，記得大家唔好用呢句説話，因為好侮辱嘅呢句説話真係細個睇。細個睇我唔係唉，真係好大鑊啊！晚上好啊，再媽，OK，我哋繼續講下呢個出牙短筒短梗梅多糖。糖。係啦，呢一個頭先話啦，帶去美容院，成支俾佢咧泵落你塊面度，加埋美容師嘅少少手法啫。你其實真係可以唔需要做機，你都可以 last 到起碼3-5日。你個 V 面，你有咩 event 就係 function 啦，我話俾你提早3日度啦，你去做呢個 facial，你用呢隻。佢已經可以幫你做到 V 面收雙下巴，即刻提拉咗。你睇我隻眼就知㗎啦，佢嘅成分咧基本上就同眼霜嗰個一樣。係啦，差唔多同嗰個眼膜嗰個係差唔多，都一定有一個最重要嘅成分出牙短梗梅多糖喺裡面。呢個做到即時提拉效果。咁裡面當然啦，有水解膠原啦，幫我哋保濕。除咗提拉，佢總之做提拉係做得最出色嘅。蘋果肌如果唔夠豐滿、唔夠飽滿嘅，有凹陷嘅，我哋唔想用咁多啲針針飄飄嘅嘢打入去裡面。呢個亦都係一個可以你喺屋企容易簡單做到一啲呃到人嘅技巧嘅。喺即時做到提拉之外咧，你個蘋果肌咧呢啲全部會上翻去。咁當然加少少手法咯，係啦。少少手法，即係我哋少少得唔提拉。低啊？係你平時自己咁樣拉啊，雙下巴呢啲位。咁我本身 jawline 都你好靚 OK 嘅，有喺度唔係 OK 啦，有喺度直頭好靚啦。係啦。咁大個睇你啦，都可以，你可以講話我50年前開始睇你都得嘅，係啊，係。 50年前啊，係我中你啊，靚女會跟住。50年前我都想中你啊。係老友先至會聽得明我哋講咩嘅，我話俾你聽，完全係侮辱到不得了啊！係啊，好啦嚟咯，呢一個咧係貨你嘅面部嘅，OK，咁可以全面搽嘅。咁好啦，啲朋友仔可能啲姊妹們啦，好慳啲嘅，咁一啱我哋真係萬一用唔晒，可唔可以擺雪櫃先？你問得好好，嗱，去到美容院咧，你一定要成支泵落你塊面度。因為佢有手勢啊。係啦，有手勢，或者佢可能會用機，或者導入機啦。但係如果喺屋企用咧，一支咧可以用到3至4日，早晚用。你當3日啦，即係可以用到6次。早晚即係用咗6次。早晚。咁我平時擺咁天氣咁熱，我使唔使擺雪櫃？你可以擺雪櫃。如果唔擺雪，我建議擺喺雪櫃會好啲咯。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擺陰涼地方係可以嘅，雪櫃就穩陣啲。得唔得？嗰個活性會更加好，因為點解我哋會分開兩啱咧？其實就係想你一收到嘅時候自己溝個活性同埋個效果係最好嘅。OK，咁當然啦。咁溝完出嚟。10個，我哋係呢個不良商家嚟㗎，我哋係奸商嚟㗎，一次過用晒佢啦，黐線嘅咩？咁慳做咩啫？
係啊，又唔係貴，最緊要有效啊嘛。係啊，最緊要有效啊嘛。好啦，呢個我哋叫做拋光肌提拉膠原小毛球精華。我哋有個出茅招嘅梅多頭 ，OK？ 你要今日開始就要背咗呢個出茅招嘅梅多糖，佢就係小毛球。你記住呢個出茅招嘅梅多糖咧，就係陸小姐今日教你哋嘅。你用咗呢個出茅招梅多糖咧，你就可以呃到人幾日㗎啦。無論你隻眼係啦，無論你隻眼或者你嗰個 jawline，又或者你嗰個蘋果肌，總之你邊度想呃鬼人出茅招嘅，你就用梅多糖啦。得唔得？就用喺嗰個重點位置。可能用喺 body 都得㗎。同埋咧，唔使多，薄一陣都已經好好。咁當然啦，永遠都係嘅，護膚品越好用，佢越有效果。但係你睇到啊，真係㗎，敷15分鐘隻眼都到而家都真係俾人打中咗一邊嘅，冇計啊！就係咁有實力，我冇嘅。好啦，呢一個我哋一 set 裏面咧，我哋會有5套，OK， 5套，OK， 連埋個嘴嘅，係啦，OK， 連埋個嘴嘅。咁呢5套的話咧，我哋係428蚊，428蚊。但係佢都有個 friend 嘅噃，OK， 我係個 friend 嚇。噔。呢個 friend 新出嘅嚇，都係新出嘅，係一個積雪草外鼻體。咁點解話佢係一對又係個 friend 咧？因為咧佢嗱，你做完呢個你搽完做完個呢個出牙短筋梅多糖小毛球嘅精華之後咧，你好啦唔使洗面啦，係咪？搽完之後，其實你應該係咁講，你搽完之後其實可以咧 on top full mask 嘅。因為咧 full mask 咧可以將三文治係啦，我哋叫三文治做法啦。有陣時咧，你搽完之後咧，真係你塊面咧冇破皮啊，或者冇咩微針啊，咩打開晒啊，未必索得晒嘅。咁唔好嘥嘅情況下咧，最好嘅方法就係一 full mask。啲嘢喺面。如果你夠狠，對自己夠狠的話咧，攞張保鮮紙，你一嘢捲住自己個頭，吉2個窿，記住吉2個窿啊！咁你咧就索得最好嘅，但係我唔想你哋對自己咁殘忍，我哋用翻 mask 啦，好冇？美容院係真係會咁做嘅，揾啲嘢落你塊面有封實佢，有佢焗佢索，因為另一邊係實身嘅，唔會吸翻轉頭，就由你塊面索。記住啊，呢個真係 work 㗎。因為美容院用緊嗰啲嘅料咧，佢用咩你都控制唔到嘅，講真。咁我哋自己屋企用嘅嘢咧，一定係用得好啲嘅。咁呢個嘅成分係有啲咩咧？嗱，積雪草嘅外鼻體，積雪草大家都有聽過係咪？佢鎮定皮膚啦，係啦，幫你咧總之你修復翻啲皮膚啦，咁外鼻體係咩？大家都好清楚啦，係咪？外鼻體其實有分嘅，有分人體嘅，有分係植物嘅。我哋用嘅係植物嘅。植物嘅外鼻體，即係純素嘅。植物咁植物裡面都有好多種啊，例如係人參又有啊，人參嘅外鼻體啦，玫瑰外鼻體啦。都有嘅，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全植物，我哋用緊嘅全植物嘅外鼻體，所以咧係大家唔使太多 concern 啦嚇。呢個譬如我哋而家冇咁易敏感啊，肯定啊，係啦，冇咁易敏感，呢個好重要啊。冇錯啦，啱啱就係想講咧話，我係有玫瑰痤瘡啦，有濕疹啦，同埋咧皮膚極度敏感嘅，所以就呢一個咧，連我都用得，因為我其實做出嚟嘅嘢，我一定我自己用到先，咁大家先放心去用。我啲咁敏感皮膚，以前咧你都知我中意happy 飲兩杯啦，係啦，你都知我連開直播咧，我都要飲2杯噶嘛，以前係，但係因為我真係唔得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極度敏感，我同埋我對貓毛敏感，我好中意貓貓，我自己都有養貓貓，養貓毛敏感，但係冇辦法，嗱，我呢啲咁嘅皮膚咧，爛面皮膚都可以用得到嘅，咁呢一個咧，所以大家係可以好放心啦，基本上日日用啊，呢個我係日日要用，我每一日咧係無論朝頭早定夜晚，我總之幾忙我都要敷一塊面膜嘅。咁我哋可以搽完咧呢個小出茅招梅多糖，係啦，佢啱啱有人講啊，本來唔記得咩多糖㗎。哎呀，你好勁啊！係啊，跟住俾你洗下腦之後就出茅招梅多糖，冇錯就可以呃到人㗎啦。你記住出茅招就呃到人就記得㗎啦，因為呢個成分只有佢有啫嘛。我喺度介紹咗咁多美容護膚品，我都未聽過呢個出茅招梅多糖。係啊，琴日就聽過一個跌落街，今日就出茅招，係啊，哇！OK， 我以後就用出茅招梅多糖，就可以令到你掩眼法咁樣咧，直情提升咗你嘅面呢個 jawline 啦，同埋咧蘋果肌泵翻上去嘅。仲要係好短嘅時間就 work， 而且可以呃到你幾日。我哋唔會同你講緊呃你嘅幾個月㗎，放心啦，呢啲好易穿㗎，幾日就 OK，得唔得？幾日啊？3-5日啦，係好容易咧。咁跟住敷呢個面膜，又或者你調翻轉用都冇問題。敷完面膜，你洗咗個面啦，再落茅招，再落茅招，係啦，再出茅招，你要搽翻你嘅toner啦、眼霜啦、精華素啦，咁呢個就係亦都可以前後調轉用都冇問題嘅。呢個嘅積雪草外鼻體面膜咧有5塊，一盒裏面有5塊嘅全身面膜，敏感皮膚、玫瑰痤瘡所有做完一啲，就算你做完，我哋好似我哋嗰個呢個面膜嚇，我哋嗰個容顏女神咧面膜咯，就係做完任何醫學美容嘅都可以嘅，高能量肌呢個同樣都係。
所有貨你哋修復翻你皮膚咧都可以翻去用嘅。OK 得唔得？ OK？咁呢個一盒有5片啊，嗯咁啊即使早個我哋叫做愛鼻體微身 V 修復面膜 ，OK？有冇花名啊？呢個敏感肌啊，有啊，我費事一陣踩到你全部都唔係踩嘅，改到啲名全部都亂晒龍。 O K 喎，好易記喎。我會洗咗你腦，到時你下一個直播嘅時候，唔該要出茅椒梅多糖。冇錯，全中。好啦，嚟咯喎！呢一個咧，我哋今日個價錢啊，238蚊有5片，238蚊有5片。同樣地，今日 Miss Look 我哋帶嚟嘅新品咧，我哋都係有一個 bundle 嘅。我哋呢個出茅椒梅多糖嘅，OK，凍乾粒粒 ，OK，呢一個可以幫你去你個咩啊？提升你個蘋果肌膠原蛋白，得唔得？一個星期日日用。一支過用晒佢，OK。咁當然啦，你又慳少少都係頭先講過啦。一支咧其實可以用到做3個早上、3個夜晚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哋係富婆嚟噶嘛？你哋係一定係5日用晒盒噶嘛？係咪 ？OK。咁所以你自己揀幾多你就自己攞埋。搽埋頸啊，記得。係啊，頸啊。搽埋頸啊，記得。有紋啊嘛，由呢度搽上去啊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有個非常優惠，聽住啊，568蚊一 set。568啊。568一 set。568。都係同樣地，我哋今日嘅直播會送你噔噔噔噔噔噔呢個百世香泡沫頭皮精華，頭先我哋講過啦，令你冇錯，仲有碳酸嘅，OK，令到頭皮健康乾淨，OK，得唔得？今日直播先至會有得送啫，除咗有多買我哋 bundle 優惠之外啊 ，Hello 陳家你好，係啦，陳家陸小姐你好啊 ，Hello，好啊，陳家你叫原來，係我叫佢做陳家，OK。你 AN 嗱，我教你讀發音啊 ，ANN 你哋正常 N 啊嘛，唔係 ANN 係陳家，係啊，我係專寫人腦嘅，你唔知啊 ？OK，以後你見到 AN 係人嘅，逢係叫阿 N 你都叫陳家就得嘅。點解啊？冇呢個發音嚟嘅，係啊，發音嚟嘅，係你信我啊，發音係咁啊。AN 陳家係陳家 ，OK，good，OK，得㗎，佢一陣完咗播之後，佢今晚瞓唔着覺。因為阿大佬水咗佢咩啊？我聽過佢講話一個好自然啊哎呀你好自然啊嚇好你好自然啊！你好自然係啊！我唔知講咩啊咁。你好自然啊！你好自然啊！係啊，你好自然啊！OK，你個人好自然啊！好啦，今晚個高潮位就係益我哋自己有嘅時間啦。OK，喺度嘅呼吸中嘅識 Miss Look 同埋我嘅，唔該你幫我打個2字出嚟先。我哋嘅高潮位到啦，嚟 ，come on，嚟 ，come on。喺度嘅呼吸中嘅，識我同 Miss Look 嘅，幫我打個2字出嚟先，係啦，我哋嘅高潮位到啦，冇得啖笑，係啦，親家掛住笑啊，親家，陳家掛住笑，打個2字先，打個2字先，打個2字先，係啦，我哋嘅高潮位到啦，點解我叫呢一 part 叫做高潮位咧？因為咧，我哋將會陸小姐準備啊，將佢嘅王牌產品懟出嚟，然後就有10個幸運兒，會有一個極之恐怖嚇死所有人嘅福利出咗嚟。好癲啊！呢個福利係啦，好啊！我諗打出嚟嘅2字已經嗱，我基本上咧，我可以咁講啦，我主打一個真實嘅，冇人抵抗得到呢個福利嘅，冇人可以抵抗得到呢個福利，但係唔好意思，就係得10位啫。OK，得10個啫。OK，得唔得？嚟咯喎，所有打2字朋友 attention please。哇！啲2字出嚟啦，係咁打。阿親家係咁打個2字。係啊，手震咁好似手震。親家2字上啊，2字上啊。OK，嚟咯喎，攞上嚟。我哋首先咧，今日咧嘅王牌頭先嘅4個新品就介紹咗俾大家。係啦。然後而家呢刻裏面咧，將我哋嘅 Hero Product 分享俾大家。首先第一個有我哋嘅沖繩海底泥潔面。嗱，呢個真係我係自己會喺陸小姐度買嗰啲人嚟嘅。係啦，呢個沖繩海底泥洗面，你係識貨之人啊？最好一樣我幫你。得，OK，好啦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潔面咧真係坊間好多啦，或者經我介紹，或者你哋自己買到好多嘅潔面 ，OK， 海底泥潔面或者任何嘅潔面 ，OK。但係呢一個咧，我係用家，我老婆都係用家。我想話俾你聽，你唔好俾佢個樽壓咗你。你記住唔好好似佢咁狠咁泵，你半泵就夠。人哋呢個新啊，因為唔係啊，你信我啊！我每次啊，我都覺得佢係白痴嚟㗎。個 set 個樽咧，點解會 set 到咁多嘅嗰個用量？我話俾你聽，半泵洗全面加個頸，起晒泡洗全面加個頸夠㗎啦，唔使一全泵啊！真係嘅，
少少份量啊夠啊，好犀其實係利啊，好襟用嘅，好襟用。好襟用啊呢個。我自己就我就冇咁樣鏡住用，我每次都用大概泵兩泵咁。兩泵，咁我又要落埋裝咧，嗯，因為我用2次啊嘛。係咁我每次都會2泵，跟住我前後加埋4泵嘅。我每次半泵啊，我話俾你聽。我係洗埋條頸，我諗洗頸㗎。我係半泵面，因為今日咧捽上嚟咧，佢起泡又好啦，跟住之後咧個海底泥咧個吸附力又好啦，係跟住之後洗完之後又乾淨啦，乾淨嗱呢個係用家分享啊，乾淨完重點一啲都唔乾，係啦，嗱，你講係一啲都唔乾，你講晒啲重點出嚟啦已經。係咩講晒啦重點就係唔乾啦，跟住個樽清潔好靚啦乾淨啦。喂，我哋樽全部都係私印，我唔係欺場嘅，同你哋貼 label 嗰啲唔係㗎。因為呢個咧係海底泥洗面啦。總之去到沖繩咧，大家都成日揾啲泥封住自己。個原理係咩咧？就係因為佢好多礦物嘅元素啦，好多微量元素啦，好多礦物質，你係想吸晒佢啲精華啊嘛。呢一個咧就係做到咧，你哋我哋頭先講嘅嗰樣嘢啦，同埋佢幫你做到個清潔。海底泥我哋做咩啊？毛孔清潔做得好出色。佢哋吸附以前有用污糟嘢，係啦，油脂，冇錯啦，吸附油脂啦，令到你皮膚咧白淨翻。咁我哋係嗱洗條，所以我強烈建議大家咧，點解話洗個面之外，你記得整埋條頸啊！如果唔係，你就變咗真係咧，好似搽完粉底兩節色咁啊！久而久之，你就見到好大鑊。我講啲核突嘢俾你聽啊！點啊？有幾核突啊？但有用家嘅核突嘢啊！真係嘅，因為咧我係屬於我係油耳啊。即係我個耳仔係油耳啊，咁油耳咧，佢其實咧成日都會分泌啲油出嚟。係啊，我好中意咧洗呢個嘅時候咧，洗埋個耳窩啊、耳心嘅，因為咧洗完之後咧，第一佢唔乾，第二咧佢真係冇晒啲油嘅。係啊，佢可以幫我吸附咗啲油走啊，咁我成日隻耳仔就會好乾爽，所以呢個真係我長期會用啦，我唔係講少㗎。咁你知我真係用家分享，因為咧未有人分享過話洗埋耳仔。我洗耳仔最緊要洗耳窩同埋耳側邊，因為我哋油耳嗰啲咧，呢啲位咧都好多老泥嘅。係啊，咁其他啲係啦，漏油。冇錯，因為我哋會打側瞓啊，漏油嘅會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真係洗完之後咧，你好乾爽、好乾淨，同埋你自己摸落去隻耳仔嘅時候咧，好舒服㗎。咁所以呢一個啊，除咗洗面之外，第一真係㗎，少少份量就夠㗎啦，唔使全泵嘅。當然啦，你跟阿陸小姐咁，我係用2泵嘅，我就用2次，係啦，用2泵。你 depends on 你嘅需要啦，我就搽埋頸啊，即係洗埋頸啊嗰啲。嗱不過用嗰陣時咧，就係我就建議乾手乾面咁樣上嘅。乾手乾面咁樣上，乾手乾面。當你推到好似覺得有啲開始難推啦，棘住啦，咁你隻手咧就擺落水喉度收濕水，然後再推，係啦，咁樣用係最乾淨同埋最用得發揮得最好。咁第二次潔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話濕咗面㗎啦嘛，你唔使抹乾佢啦。咁嗰係第2次清潔，就好乾淨。你係即係唔係望得到嘅乾淨咁簡單，係你真係摸得到，同埋你個皮膚你又 feel 到嗰個乾淨之餘啊。你咁樣左喐右喐咧，一啲繃緊都冇嘅。係啊，佢係一啲繃緊都冇。總之清潔加埋清潔完，佢仲可以做到個保濕效果。呢一個就係男女都用得㗎，特別係男士咧，成日好唔中意洗面，好奇怪嘅話我冇化妝啊，唔使用呢啲咁嘅嘢洗面啦。之前我會分泌油脂㗎嘛。係啦，你講得啱。唔係我點解咁靚仔啊？係咯。哇！大家認唔認同？我想問埋係咯。琴日我講我自己靚仔，佢哋嘔咗90幾次啊！你再咁我嘔到而家都要入醫院嗰啲啊！我係港姐嚟㗎嘛，答問題係咪要有啲技巧？有料，大佬又唔係甜，做咩會漏油啊？我望到你咪甜到漏油咯！哇！你睇下呢啲我邊個去講？好衰嘅嗱，重點啊！呢個真係嘅，好誠心咁推介俾大家，極其中一款，真係呢個係好好嘅洗面。重點啦，我哋洗面嘅時候成日都會潔面咯。咁坊間而家已經出到一啲咧，我哋叫做美容級別嘅潔面咁樣啊，邊洗面就會邊幫你補充膠原蛋白，邊幫你補充乜嘢。但係記住，最深層我哋皮膚嘅細胞要嘅係乜嘢？唔係咩膠原蛋白，唔係咩玻尿酸，唔係乜嘢咩出茅膠。其實我哋最需要係礦物質。我哋最少係礦物質，而佢呢個海底泥就係滿滿嘅大自然嘅礦物質。佢除咗可以俾你一路洗面嘅時候潔面啦，你個皮膚吸收啲礦物質，令到你嘅細胞會健康之外，佢亦都會吸附咗你啲油脂啦、油分啦、一啲污糟嘢帶走佢。而且呢個真係襟用。呢個真係襟用嘅，係勁大支，同埋頭先你講得啱啦，即係好多礦物質啦，仲有微量元素啦。總之呢啲都係你最需要做第一步嘅嘢嚟。同埋好襟用，係啦，120 gram 好襟用，又靚個樽，係啦，用極都用唔晒，係冇見佢咁。所以咪大鑊咯，用幾用
用晒喎，唔係咁樣。我慳啫，我份人比較慳啫。你哋都可以豪勇啲嘅，好嘢可以豪勇嘅。我就總之2泵，跟住但今日上泵。今日嗱，聽住啊，呢個第一件 product 啊，我擺埋喺度呢先。個係嗱，我唔報價住，我唔報價住。講咗呢個係震撼嘅 moment 嚟㗎嘛，係咪？震撼嘅 moment，我哋吊一吊引，我哋講埋第二件 product 先。聽埋先，係啦，聽埋先。第二件，呢個都係好正啊，六月。我哋嘅面霜啦，我哋啲咧產品咧全部都係孖寶咁嘅。孖寶。係啦，你洗完面咧，其實咧我哋除咗搽精華素，我哋仲要搽乜嘢？搽精華素要搽咩？面霜。冇錯。必須要嘅，因為要保護翻嗰陣精華素咧喺你個面度可以保留。咁呢個面霜啦，鹿魚子面霜都係我哋嘅海洋系列。同樣地，鹿魚子啦，鹿魚子係大家去啲居酒屋有食過嘅鹿魚子，唔係真係魚子，係真係綠色嘅海葡萄。綠葡萄係啦，係植物嚟嘅，佢喺個海底深層裏面咧生長嘅，成日都吸收住好多呢啲海洋生物嘅一啲最精華喺個海底度，你喺度不知不覺咁樣，佢喺度吸緊你啲精華。嗰個海葡萄，咁佢好多同樣地好多微量元素同埋一啲咧，我哋需要皮膚需要嘅養分，經過好多嘅調配之後咧，去做到呢個鹿魚子嘅面霜，質地非常柔滑，同埋我哋搽面霜好多嘢，你用完做完一個咁底層嘅清潔。咁滋潤又好，咁清潔、咁保濕都好，令你唔掹緊。但係我哋成日開冷氣啊！當你而家咁嘅天氣，你唔開冷氣，即係我唔識形容你係一個咩嘅人啊！咁你翻 office，深山野人 office 都會開冷氣啦，係咪？冇錯。你唔開冷氣都會吹風扇嘅。其實皮膚一樣係會乾嘅，久而久之咧，你會有裂紋啦，又或者係又容易出幼紋啦。呢一個咧係可以做到一個咧滋潤而不黏膩嘅嚇。陳家幫你分享下。係嘛？魚子面霜好正啊，好好用啊！係咪啊？你已經係用緊我哋嘅魚子面霜。陳家係你嘅忠實粉絲嚟㗎。多謝你啊，陳家 N，陳家，陳家嗱呢個咧都係我哋質地全部都係好柔滑，好絲滑㗎，全部都係絲滑嘅嘢嚟㗎。總之一撳落去咧，唔使點樣用力咧，已經吸晒你嚇。嗱，我好明顯㗎，因為我啲手嘅筋咧係好明顯。你睇到我下次幫你挑咗佢。喂，即係呢個咧挑筋。好驚喎！你咁變態咧玩滿清十大酷刑，但係我話俾你聽咧，講啲題外話，你睇下我，如果我咁樣咧，我哋通常話，喂，我影隻手啦，然後我哋通常啲 artist 會點做咧？即刻咁樣揈下隻手。哦，點解咧？揈完之後，你睇下啲筋係少咗幾？咦？哇！呢招影下係有挑到喎。咁樣，跟住咧啲筋咧係。哦，即係變咗。係咪靚翻晒啊？係喎。啲血咧，等佢唔好擠晒喺呢個位啊！啲血流翻。一定係港姐嗰陣時教。唔係喎，我哋自己啲常識嚟噶嘛，我哋港姐美貌與智慧並重，常識都要並重噶嘛。好重啊，啲咪並重啊。我而家唔係睇緊隻手呢嗰啲血管，嗱睇下我隻手有幾滑先。呢個事實喎。呢個真係叻嗱，我哋一推咧，所有我哋面霜咧都已經吸附咗喺我哋塊面嘅上面啦。但係佢一啲都唔黏膩嘅嚇。呢個 cream 啊，依都話正到要用明，呢個 cream 真係正嗱，我真係嘅。我哋頭先有新品4件啊，我都好建議大家去體驗。點解咧？阿 Miss Look 佢試產品出嚟真係傻嘅，真係就又要等好多版先至會出到嗰件產品，一定係好嘢先會推出嚟嘅，仲要拍自己個度個名落去係咪先？係啊。但係呢兩個咧真係超級 hero product 嚟嘅。但係今日就係賀我 ，OK？ 你哋有福啦，喬遷之喜 ，OK？ 喬遷之喜係啊，賀我喬遷之喜。首先啊 ，attention please 啊！喺度，而家我哋進入最高潮嗰個位啦，去到 H 點啦，俾啲音樂你聽下 ，High 點，所有人都有愛好啊，係啦。頭先我嗌晒你哋打晒個 number 喺度噶嘛，喺度噶啦嘛，心跳加速嘅時間開始噶咯喎，聽住好癲噶真係，叮鈴嘣冧咯喎。首先啊，我哋唔好理原價，我哋唔好理曾經我哋賣過幾多錢，我哋曾經做過啲咩 promotion，OK？嚟，我依家開始逐個價錢報。如果你覺得抵或者覺得你會入手嘅，你就跟住我講個價錢，打嗰個銀碼出嚟。O 唔 OK？OK 嘛 ？OK 全部波打 OK。聽得明我玩法啦嘛 ？OK 啦嘛？聽得明啦嘛？我而家會逐你呢唔係逐樣，呢度兩樣嘢啫嘛，兩件 hero product，一個我哋嘅海底泥 ，OK。大量微量元素嘅一個我哋叫清潔嘅潔面，嗱呢個潔面仲可以卸妝添 ，OK？嚟 H 點唔好講 G，OK？ 好，跟住之後再嚟我哋嘅鹿魚子海葡萄面霜50g，咪唔好睇到細啱啊，同平時嗰啲一樣份量噶嚇。呢兩個真係超級 hero product 嚟咯。首先，我哋今日呢一支潔面玻璃樽裝 ，OK？Made in Japan，OK？呢一支我哋係199蚊嚟，嚟我哋慢慢嚟，聽到呢個價錢，好緊張啊！已經好吸引噶啦，但
單支買199啊！日本嘢啊，嚇，日本嘅 Made in Japan 啊，玻璃樽啊，OK，仲要係鞋佬話俾你聽，我用極都用唔晒，但我都同佢持續回購㗎，自己私底下。係啊，真係 OK，真係㗎。呢個真係超正，我話俾你聽。總之，如果你都係油性皮膚啊、油耳啊、油粒粒啊、油脂粒啊，總之你油粒粒你又嚟佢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用完之後油頭垢面嘅全部用真係前所未有嘅感受啊。OK，好啦，非常好啊，女王啊，一開始做緊嘢啦，其他人係咪盲咗啊？定係要翻去？女王係邊啊？女王係 Sushi， 係啦，Sushi 女王。OK，我記住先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呢一件啊，鹿魚子清平嘅，你一定會用到清平。Momo 問啊，想問每次潔面係乾面定濕面用？第一次乾面，係第一次乾面，跟住中間可以加水推一推，係，跟住之後你要洗第二次面的話就可以濕面啦。係啦。 OK， 用量真係好少喎，我話俾你聽，流咗水添。OK， 係啦，跟住之後第二個留意油啊喂，係啊，留意油啊，流晒濕晒啊，唔係講笑啊，油冧冧啊。嗱，跟住之後到鹿魚子嘅面霜 ，OK， 我哋單買今日都係199。OK 咯喎，你嘅氣氛好緊張。冇錯。你嘅氣氛好緊張。 Attention please，所有朋友就係聽清楚，嗯兩件今日我哋都係孖生姊妹咁出，嗯我哋個bundle價係 Made in Japan 嘅嗯玻璃樽嘅嗯388蚊嗯嚟，俾我認同感先，唔該各位。未完㗎嚇。係啊，認同感幫我打咗出嚟先，388蚊，要睇講鬼故要睇多次示範潔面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咁啊睇翻你個用量啦，係啦擠啦，咁啊擠呢度攞個扣仔啦，攞去先啦咁啦係啦。咁你擠落去咧，擠一泵或者擠兩泵，或者好似我咁擠半泵。乾面如果你有化妝嘅乾面推有防曬嗰啲乾面推，咁佢就會吸附咗你啲油性啊、啲妝容咁樣嘅。跟住之後咧就落少少水，係啦跟住之後就第二次潔面啦，我哋叫做二次潔面。跟手 OK， 跟住就沖水咯。係咁你嗰刻裏面你唔使抹乾塊面嘅，咁你就可以再第二次唔好難啦。第二次我哋用半泵，夠噶啦，縮埋條頸啦，一定夠。尤其是濕面嘅時候用係非常之抵，388蚊兩件嚟咯喎。係依家我已經見到好多朋友覺得抵啦，388蚊嚟，388蚊兩件，你覺得抵啊？唔好意思啊，Sorry 媽姐啊，嚟咯喎！今日咩叫賀朋友喬遷之喜啊？兩件咁樣啲噔噔噔，今日係任選3件，係啊，任選3件，388蚊。係咪好癲仔啊？好癲仔，388蚊即係平均幾多錢啊？平均我唔識講啊！呢個真係金山搣打啊！真係話俾你聽，呢個真係要賀一賀鞋佬新搬遷之喜。亦都係對你哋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 OK 一個優惠。你要聽清楚，1991件，而家係388蚊任選3件。你唔打爆你個倉，我真係覺得對唔住你自己，對唔住你塊面，對唔住你啲細胞，對唔住你啲油性皮膚，對唔住你個呃鬼你啊！真係呢對講緊平時買開我哋都400幾蚊，我哋優惠極咧都要成200-300蚊一支。但係今次真係第一啦，當然係一定要賀鞋佬嘅搬遷之喜。好老實嘅，數量係真係有限，你打到入去呢個都真係你就自己叻啦。 crazy 係啊，真係有啲 crazy 嘅，嗱因為呢個價錢三件啊嚇，任配。我哋玩多個大遊戲好冇？我哋玩多個大遊戲好冇？緊張，你每一次玩遊戲我都好緊張。我哋玩多個大遊戲好冇？好嘅，幫我打個1字。嚟，come on，everybody，任選3件冇錯，任選3件，係啦，任選3件，任選3件。我哋玩多個大遊戲好冇？好嘅，幫我打1字，come on，係啦，玩大佢。嗱，聽住啊！我而家後台我用隻手指操控住所有嘢嘅 ，OK？ 我一隻手指就可以控制你哋嘅人生。呢個人生係非常之好玩嘅。聽住啊 ，Made in Japan 玻璃樽裝，靚嘅成分 ，OK？ 陸小姐嘅震撼優惠，388蚊3件，而家鬥快打關鍵字加入購物車，唔好埋單住，得唔得？得啦嘛，得啦嘛，打入購物車唔好埋單住。因為你而家埋咗單咧，你白痴噶，因為你會輸噶，係啊，你個遊戲唔關你事噶啦，OK？嗱，記住啊！唔准賴，
唔準喂，點解我唔贏唔到個 game 㗎？嗱，我哋會有10位朋友贏 game 㗎。嗱，你 OK？係啦，你聽阿鞋佬講啊嚇，係啦入咗購物車先，唔好埋單住。係啦，我哋有有10啲堅位朋友，嘢，冇錯，我有10位朋友贏呢個 game 嘅。OK， 10位喎。咁但係啦，聽住啊，10位朋友，如果你係第11位，或者我未撳呢個掣，即係你犯規啦，人哋都未吹嗶嗶，你又偷跑啦，偷跑你都冇㗎。OK 嘛？OK 咯喎，聽住快啲，我都話心跳加速噶咯，攞水你咩？係咪冇水你啊嘛？係嘛？例住任選3件啊，加入購物車啊！如果你睇中咗海底泥沖繩海底泥潔面嘅，你打 D8，你可以加1加2。如果你睇中咗綠魚子嘅，你可以打 D9。OK， 你可以加1加2。你亦都醒目嘅你咧，應該係 D8加3、D9加3嘅。醒目嘅你啊！OK， 我後台嗱隻手指黃金手指喺度啊，係啦，做嘢啦喂，快緊啦，快緊啦，快緊啊！嚟啦，加油啊！嗱，加油啊 ！D8 OK， 總之任選3件啊，加入購物車啊！嗱，我俾晒時間你噶，我費事有啲人話我網速慢啦，咩？我打得慢啦，我交唔切啦。OK， 你可以 D8， 呢個係 D8。OK， 我哋嘅洗面海底泥洗面，沖繩海底泥洗面，呢個係 D9 綠魚子。OK， 加2，就真係準備我隻黃金手指啊！係真係堅啊！你真係大家真係快啲加咗入購物車先，唔好講笑。認我後台同埋我隻手指啊！唔好執書加咗入去先。認我後台同手指啊 ！OK 啊！你拍晒心口咁樣，我個心跳得好犀利啊！我驚我馬上崩嚟噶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我要自己崩翻個節奏出嚟啊！好緊張啊！林哥，打完未？我都好緊張，你搞到我都好緊張。你打完未？唔好咁手慢得唔得？你打齊3件未？打齊啦嘛！打齊之後你一陣去埋單，我試下準備下，我哋黃金手指嚟啦 ！OK。好癲啊388蚊3件，你打齊咗入去購物車，我唔理你3件6件，總之係3嘅倍數，你就會有機會加入咗呢個遊戲噶啦。嗱，呢件咧係冇 sample 嘅，依家準備依家講嘅呢個超級10位優惠啊，10位嘅 lucky 嘅人啊，係冇 sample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叫 Sharon 唔好拆 sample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就係想將呢個禮物俾你 ，OK， 有幸贏到嘅你，我開一盒你就少1件 ，OK， 所以我將所有嘅嘢都俾晒你哋，真係好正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話俾你哋聽，Are you ready？ 我隻手指嚟啦吓，阿 Susie 頂唔住啦，而家嗱，記住啊，我未撳掣噶，我隻手指喺度啊。我電腦喺呢度啊，我手指未撳掣啊，我先報咗我送咩先好冇？唔好話水你啦，一陣啊，你哋自己喺度送個膠袋喎，會同你搶衫懵咩係嘛？聽住頭10位朋友，OK， 要我隻手指撳掣之後啊，記住啊，而家埋單嗰啲唔計啊，而家埋單唔計，有冇咁蠢啊？偷跑嘅作弊啊，係啊，唔係呃鬼你啊！聽住頭10位朋友成功埋單3件嘅。我哋會送你 Hero Product， 蜂王漿蛋白童顏精華1套，入邊記唔記得咩樣㗎？5支玻璃樽，細細支銀色頭，每一支都有泵頭，而且係超級正嘅 serum 嚟㗎。鞋嫂又係清屏㗎，可以清咗幾盒㗎，你老闆唔係幾支啊？真係每一支你攞出去嘅時候，每5 ml 你出去係好正嗱。頭10位朋友啊，嚟啦 ，OK 啊，準備啊，我而家啲手指仲喺度啊，我準備過去噶啦。嗱，而家埋單嗰啲唔計啊，我見到未有人埋單嘅，你哋好醒嘅。但係我哋玩得呢個遊戲 ，OK， 講得送10位就係10位，但係大家玩遊戲嘅就要分翻好一樣嘢，我唔想大家唔開心。未2隻手指喺度，因為有啲朋友就點解唔係我？點解唔係我？嗱，唔好扭住，依家388蚊3件已經好抵噶啦。OK， 呢個已經好抵噶啦，大家都認同噶嘛。如果唔係，你會打關鍵字加入購物車啦。跟住之後，額外呢度鬥快嘅認後台啊，我後台承擔撳咗掣之後，後台承擔啊嘅朋友仔埋單鬥快嘅，咁我哋會額外 OK 送認後台嘅時間。Are you ready？ Ready？ 準備3、2、1，到啦！
衝啊！喂，因為呢個咧，我哋原價賣緊咧，講緊都係788蚊一盒。輸咗唔好喊啊，唔好賴地硬啊！呢個係送俾你哋嘅，今次係真係10盒正裝送俾你㗎啦嚇，10盒啊！真係送俾大家呢個。衝啊！睇下邊個快先嗱，呢下就真係鬥快啦！我都話心跳加速㗎啦，咁水你咩？我都心跳加速，由頭到尾都心跳加速。哇！我覺得我而家高血壓啦，點算？你知唔知呢個已經係咁平？我哋嗰陣時賣嗰個精華咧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已經銀色樽蓋，我哋都真係一啲都唔平嗰個賣得，亦都係大家性價比超高。唔講價錢，我哋講品質。而家仲要送俾你。講品質真係唔使講價錢，6小姐嘅嘢唔會有渣嘢嘅。所以大家快啲去頭先入咗購物車嘅。而家即刻去結數，即係得10個啫。我哋只能夠俾10份出嚟，因為真係慶祝鞋佬搬遷之喜，再加埋呢一套嘢300幾蚊，再送一套精華388蚊3個任選啊！之前真係300幾蚊，你講緊300幾蚊，但係4件嘢就真係誇張，真係誇張，你真係誇張。係啊，呢個真係無敵優惠啦！頭先講咗咁耐咧，大家話快啲啦！跟住之後咧，頭先有一啲咧，有8個又搶到購物金，黐線個388蚊又搶咗個38蚊，仲可以再係咯！哇！真係你諗下，你哋自己諗下夠唔夠激先？係嘛？係嘛？夠唔夠激先？咁啊，贏嘅朋友啊，咁啊，聽日咧我哋嘅後台嘅同事會公佈於大家啦。我已經見到後面成串單飛緊上嚟啊！成串單啊！係啊，成串單佢哋已經唔想同我哋講嘢，呢一個係我發覺已經唔講嘢，已經佢哋已經拜拜咗噶啦，已經去晒嗰邊噶啦，係啊，佢已經埋單區啦。係啊，因為得10份，真係得10份，係啦，呢個係報答大家同埋恭賀鞋佬。贏嘅就 lucky，OK， 贏嘅就 lucky， 輸咗唔緊要，因為我哋388蚊3件，真係靚嘅產品，好嘅產品，仲要必定清平嘅2件產品，無論你同時間開緊幾多個護膚品，呢2個一定清平嘅 Hero Product 攞嚟今日做福利，不得了。冇錯。好嚟咯 ，next 咯，我哋搞到我已經都未平復得到，我而家都係咁㗎，我肥係哇，好緊張我。佢哋咁中意我就係因為我咁識搞高潮，但係搞到你啲黑眼圈大晒啊，咁啊，啲皺紋出晒嚟啊。J C 話好耐冇呢種感覺啦，係啊，你我做咗死魚好耐係咪？我而家搞到你 H 眼係咪？啊 ，OK。點解叫 H 眼啊？高潮眼咯。點高潮個眼變咗 H？送嘅產品一陣都介紹下點用。送嘅產品就係我哋嘅精華 ，OK。係啦，嗰個精華係啦。好啦，個精華係啊，就咁樣誒。平時精華用，OK，大概係蜂王漿，有一個消炎嘅作用，OK。蜂王漿，OK，有個消炎嘅作用，鎮靜，跟住之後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咧係會更加滑溜嘅，得唔得 ？OK。係啊，補水各樣嘢，而且方便攜帶。多謝你多謝你啊！ Thank you， 陸小姐 Evita 話係啊 ，Hello， 我都睇唔到，我都睇我自己電話先。你哋睇嗰邊，我睇呢邊啦。我會提你嘅，放心，我會提你嘅。我真係喺度眯晒咁啊！乜恭喜啊！我而家肯定係超咗10位㗎啦，我恭喜10位朋友啦，OK，因為我而家做緊直播，我冇辦法專心地睇到究竟係邊個，我就費事讀錯名啦。但係放心，我哋全部都係認後台承擔時間嘅，OK，得唔得？好耐冇感覺到你個 H 啦，係啊 Hermes 啊嘛，我即係明㗎啦。OK， 嗱，頭先嗰個講多次啊，蜂王漿蛋白童顏精華，簡單嚟講喺晒個名度啦。蜂王漿做咩㗎？消炎嘅 ，OK，蛋白做咩㗎？砰砰出奇哦，跟住童顏咩啊？令你變後生嘅，多合一，令到你可以喺我哋叫洗完面啦，跟住之後用嘅。OK 得唔得？就係精華嗰個 moment 用，而且佢係分開5個5ml 裝嘅正裝，帶出去旅行，你成日去韓國啱晒㗎啦，5ml 夠你5日㗎啦，1日1ml OK，方便攜帶，而且正，好推，好吸收，係 OK 清平王嚟㗎又係，所以你唔記得咯。點知邊個頭10位啦？聽日同事會公佈㗎啦，頭10位 OK 喺個 Facebook 度公佈，講翻你哋嗰個埋單時間嘅 OK 得唔得？大家好喎，真係會講翻埋單時間，埋單時間冇得揀㗎嘛。係啊，如果真係相同地同1秒嗰啲係抵你啊。係啊，你就係爭嗰1秒排咗後面，我哋可以專心洗頭啦。完啦咩？未完，高潮永遠係一浪接一浪㗎嘛。你冇呢啲時候沖涼洗頭啦，你要。係啊，我驚你跌落屎坑啊！係啊，你而家沖涼洗頭，你好唔專心咁跌落屎坑啊！一陣。好，下一個啊，我哋都介紹下啦。頭先我哋有送俾大家嘅一個頭髮泡泡啦，咁啊基本講一講，因為我哋都要報一報價嘅。係啦，呢一個咧百瑳香泡沫頭皮精華，你有簡單啲，你有頭瘡、頭油、頭氣、頭屑嘅，全部都係啱用嘅。同我哋平時成日用嘅一啲，你講漏咗啩？
頭臭啊！頭臭啊，你頭臭啊！你哋我冇講啦，頭臭，即係頭氣咯。我哋好優雅啲啊嘛，港姐嚟噶嘛，係冇錯，係啦。嗱，頭氣味啦，頭臭啦，你就用呢個就最啱啦。因為我哋平時咧通常用啲dry shampoo 去噴唔係唔好，佢可以即時有個效果，但係有機會黏塞住你嘅頭殼毛孔。我哋而家咧，我講緊我啫，我中女嚟㗎啦嚇。嗱，頭髮咧真係每一條都好值錢，好對我嚟講非常珍貴，大少見少啊！所以咧就話每一條都好珍貴。如果你黏塞住你毛孔，再生唔到啲毛毛出嚟，塞住咗咧，其實就係真係越嚟越少嘅，越嚟越稀薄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建議大家盡量少用一啲乾頭髮嘅噴霧，唔好黏塞毛孔。呢一個咧係可以幫你調翻轉疏通你嘅毛孔出嚟嘅。係啦，將你啲毛孔咧好似清潔翻咁樣，跟住會你 feel 到佢咧撳咗落去之後咧，搽咗落去咧有啲喳喳聲嘅。好似爆炸糖咁，係啊，爆炸糖咁喳喳聲，佢係幫你做緊嘢，但係大家唔使驚，佢唔會黏辣，唔會將你個髮型咧變咗好似好扁扁揼揼啊，各樣嘢咁樣。咁同埋佢係記得乾頭髮嘅時候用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呢啲咁嘅呢個 moment 去用。係撳落去又會出泡泡咯，撳咗出。跟住之後嗰個頭咧按摩頭你就咁樣按摩。係啦，好似我而家咁樣按摩，喺呢啲位置按摩咧，我轉個頭咧就會吸晒㗎啦。咁撳吸晒。嗱，佢唔黏㗎嚇，係一啲水狀嚟嘅。隨時隨地用都得。係啦，香噴噴嘅意思係佢有啲白麝香，因為白麝香嘅香味 white musk 佢咧係會令到你個頭髮咧有頭油嘅朋友啦，就可以冇咁尷尬啦。朝頭早有啲朝頭早洗完頭咧，晏晝已經一陣頭氣味㗎啦。同事行埋你嗰度行過咧，就哇咁樣。比較油分多啲啊！我哋呢啲就係啦，所以佢坐到咁開就。你游水重啫，我油氣重咯。你游水重啫。咁呢個咧好建議咧，有幾類人士可以用嘅。頭先講嘅問題啦，譬如頭氣啦、頭臭啦、頭瘡啊嘅朋友啦，同埋咧成日會用 hair spray 嘅，即係會成日會用啲髮膠啊、噴膜啊嘅朋友。因為咧好多時咧，我哋普通嘅一啲叫做洗頭水啦，又或者清潔頭皮嘅一啲護嘅洗頭產品啦，唔係咁容易去到毛孔裡面嘅污垢或者一啲化學物㗎。係啦。咁佢咧就可以用一個碳酸嘅效果，幫你黏附喺個頭皮上面嘅時候咧，用佢碳酸嗰啲卜卜咧，跟住慢慢地將我哋毛孔裡面嘅污垢油脂粒帶出嚟，令到個毛孔咧唔會再黏附同埋塞住咗。同埋你見到我已經吸晒㗎啦，吸晒好容易就吸晒㗎啦已經。同埋咧係唔立㗎，佢裏面咧喳喳聲幫你清潔緊你嘅毛孔，仲有你嘅頭氣味咧都會幫你冚過到，因為有個白麝香嘅香味，好淡淡嘅清香嚟嘅。OK， 咁啊呢一支啊就我哋嘅叫做白麝香泡沫頭皮精華。咁另外佢又有個姊妹㗎嘛。係啦，佢個姊妹同佢個樣咧係非常都係用喺同一塊皮上面嘅。係啦，好似嘅同一塊皮，但係佢哋個頭係唔同㗎。係啦，個頭即係個樣有啲唔同㗎。係啦，個頭個身係一樣㗎。個頭係唔同㗎，個頭咧嗱呢一個姊妹呢個係用喺塊面，同埋都係用一個身度嘅頭面身，呢個係頭面同身，佢係一個重點美白免洗。但係咧，我哋之前咧如果用第一代，你幫我清咗個瘡。冇錯，我哋嗰啲美白嗰個啊。係啊，重點美白嗰個啊，係佬幫我清咗我個瘡嗰個。呢個咧我哋去到第三，大家幫我。咁呢個係第三代啦，去到第三代我哋進化版係做咩嘢咧？可以做埋面膜 overnight 嘅面膜，咁佢重點美白啦，就係之前有用過嘅。祛斑好勁喎！祛斑勁嘅呢個譬如話暗瘡印啦，或者係一啲斑啊嚇。黑色素斑，或者係你有燙傷過啊，有疤嘅地方咧，暗黑嘅位置，即係胳肋底啦，bikini 位啦，膝頭哥啊腳踭，全部都用得嘅。用嘅時候咧係簡單啲係咁講。如果搖佢，跟住之後就撳落去就起泡泡㗎啦。係啦，起泡泡，敷住佢。係啦。敷住佢大概2分鐘喺你個斑點啊，或者有暗黑啊、黑色素嘅位置，任何位置，然後敷住佢大概2分鐘左右。敷完之後點樣咧？嗱，2分鐘之後我就慢慢咁樣按壓式啊，唔係塗抹式啊，各位。唔好捽。按壓式。按壓，等佢入咗去。其實咧咁樣嘅狀態咧就已經都 OK 嘅啦，因為佢慢慢就會吸晒㗎啦。呢一個係第一個用法，就係我哋以前原有，就算第1、2代嘅用法。呢支第3代除咗第1呢個用法之外，仲可以當埋 overnight 嘅 mask。咁用法點用咧？佢係可以你將佢簡單地好似咁樣啦，擠咗上去就唔使敷2分鐘啦，因為你係擠咗上去之後，大概個厚度咧，我哋將佢鋪佢成面啦。你邊度想敷你就敷邊度就得㗎啦，你胳肋底都得㗎，敷住佢，大概敷到呢一個狀態嘅顏色，呢一個咁就 OK 㗎啦。敷住佢 overnight， 你轉個頭大概15分鐘度咧，你一路睇住，可能夜晚瞓覺前睇住 Netflix 啊，我就中意敷住佢睇。最近睇下金特務啊！睇緊啊！好睇啊！黐線！我覺得好正啊！我睇到今晚出第5集啊！我睇到第3集㗎。
未出晒㗎原來。未教佢每個禮拜5出一集咋。好型啊！我我中意佢都睇緊啊！我都好有中意 taste 啊你，佢好有 taste 啊你，多我都睇緊啊！謝你。OK，題外話嚇，我哋見到啲偶像係咁㗎。係我中意啊！我哋會少少我唔記得忘我嘅佢叫咩名啊！蘇字嗰個字唔識讀。我知薛薛啊嗰個係長途跋涉嘅薛， OK，長途跋涉嘅薛，我係啦蘇字節。蘇字薛。成日想噏咗個蘇志威啊！黐線。喂，佢話正啊！呢支用咗4支啊，用完又唔乾，多謝分係享。啊，多謝多謝，因為佢好夠滋潤㗎啦。我頭先話敷面膜嘅時候咧，當佢面膜敷嘅時候，好似而家咁啊，敷到呢個厚度啦，大概咁樣，15分鐘至20分鐘到，其實佢開始變透明啦。由得佢瞓覺，咁就由得佢吸。第二朝早你咧係就咁樣清水過，你會見到好似剝殼雞蛋咁樣。嗱，呢第二朝早咧就已經吸晒㗎啦。你當晚敷呢個嘅時候，你第二朝咪唔使用洗面嘢咯。咁你唔係晚晚敷嘅，呢啲咧其實一個禮拜，如果你當面膜敷，一個禮拜敷2次都 OK 㗎啦。大家聽住，女王咧係潮流嘅尖端嚟嘅，OK。我又聽下你想講。所以女王分享嘅嘢咧，話俾你聽咧，主打一個真實兼有效嘅，等於當初佢慧眼識英雄，點解叫做女王？知唔知啊？女王。阿 Susie 就係因為我公司裏面咧，我嗰陣時2017年嘅時候咧，第一個同我買嘢嘅人。2017年啊，2017年我做女孩國嘅時候，第一個同我網上買嘢嘅人， 10第一張單係啊，第一張單就係佢，係啦冇錯，佢所謂永久女王。我哋所以佢係潮流嘅尖端，慧眼識英雄認識到我，亦都係第一個落單就知佢有幾好有眼光啊！所以冇錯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啊，今日啊 everybody 喺度嘅，呢個呼吸中嘅，幫我打個8字。我又嚟啦，我又嚟啦，嚟啦！喺度呼吸中嘅，幫我打個8字。Everybody 嚟啦！喂，好正！我覺得咧，全部都係咧鐵粉啊！鐵嘅，佢哋全部都係用鐵做，好易生鏽嘅。係啊，佢哋都全部生晒鏽㗎啦。同埋我好正咧，覺得咧你哋好有氣氛啦，同埋咧好肯講嘢啊！你哋係好搞笑，同埋即係好多嗱，講真，我都有去其他嘅直播間嘅時候，好靜態。我覺得你哋呢度嘅氣氛咧係好正，同埋個個咧係即係好講。你去其他直播間呢度唔係咁樣啊？咁啊係。你幾斯文先得㗎你，幾專業先得㗎嚟到呢度幾跳轉。我都覺得係好嚟我度係釋放壓力嘅，話俾你聽。睇我唔係為買嘢嘅，為開心㗎。係真係嘅，真係好正嘅氣氛。所有打個8字嘅朋友，包括啦 Susie 女王啦、做 M 啦、Connie C 啦、子姨啦、OK 陳家啦，跟住之後骨頭生鏽啦。咩啊？係得5個人啫嘛，其他嗰啲全部冇呼吸㗎啦，冇心跳啦，係咪？使唔使人工呼吸 ？OK。嚟，全部幫我標評打個8字，幫我滿評打個8字。點解第2係咪第3啊？第3個高潮嚟啦！咁多高潮嘅呢一晚。第3個高潮嚟啦 ！Evita 又嚟啦 ，Connie T 都嚟埋啦。好啦，高潮疊起啦！嚟，首先咧，頭先都埋晒單啦，係咪？個購物車裏面空溜溜噶嘛，係咪？啱噶啦，啱噶啦，你哋埋晒單，因為而家嚟啦。我哋今日啊，原價我唔講啦 ，OK？呢一個頭皮嘅泡泡 ，OK？嗱，佢哋個樣係一樣啊 ，body 係一樣嘅，係啦，但係個頭係唔同嘅 ，OK？得唔得？咁咧，阿女王你就認住佢啊！頭先你話第4支係咪？女王，我哋今日同阿陸小姐，我要俾你哋唔係搽面膜美白咁簡單。唔係搽格拉底比堅尼位幫你淡黑斑咁簡單，我要你感受到攞佢嚟搽腳板底，你都覺得好抵。聽住，好奢侈啊！呢個奢侈嘅腳板底，149蚊一支。Everybody，準備啊，將佢打入去你個購物車啊！頭髮頭皮嘅。攞嚟搽 pat pat 都抵，有毛嘅地方全部都用得。我話俾你哋，碳酸到你日日都想碳酸，149蚊一支。如果你想碳酸嘅，我哋呢個香百世香泡沫頭皮精華嘅，你打 D4，你打 D4，OK。跟住之後，如果你係要呢個嗱女王，如果我係你啊，我一定加落嘅呢個美白碳酸泡沫面膜嘅。你就 D3，自己打入購物車先。又嚟啦，係啊，心跳加速。係啦，心跳一定要加速，149蚊一支，149蚊一支。
OK，今日啊，OK，呢個我好建議嘅，咁呢個頭先我哋有嘢送啦，有啲某啲送啦，咁你可以加一啦，OK，D4你要加一啦，頂都頂唔住噶啦，話俾你聽，我哋啲頂流嚟噶嘛，OK，我都想講頂，人哋係樂壇嘅頂流部隊，我哋係直播界嘅頂流嚟噶嘛 ，OK，頂我費都冇用啊，記住面膜呢個一定要加呢個 D3，我建議你最少加3加6啊 ，OK，呢個 D3，OK。可以美白，可以淡化些數。OK， 今日任選3件，288蚊，288蚊任選3件，D3 D4 直接埋單，數量有限啊！你真係要快啲啦！數量有限，直接埋單，冇額外嘢送啦。D3 D4 你要加1加2加3，自己諗掂佢。我哋嘅頭皮嗰個係 D4，跟住之後面膜係 D3 最少加3啦，加3埋埋去288蚊，芝士敷到你腳板底，你都覺得唔值，你個奢華。平時你唔捨得用嘅，即係可能唔捨得用敷其他地方嘅。今次如果呢咁樣咧，你真係可以試埋你敷其他地方，一次過試勻佢邊啲地方需要用嘅，就唔使慳住使。我係你哋咧要敷咧，要知阿陸小姐咧有冇效咧，你夠膽寫你幫我連續敷2日，淨係敷半邊面。我睇下你行唔行到出街第3日，你行唔到出街第3日，你諗下攞住個我哋呢個美白嘅面膜，泡泡面膜淨係敷半邊，跟住第2日我哋又敷半邊，你行到出街我話你叻。你睇下我隻眼先咯，我到而家都仲係大細眼得離晒譜啊！仲係大細眼㗎，你知我啲嘢講真係有幾堅嘅。呢個係直接埋單啊！呢個係直接埋單，冇額外嘢送，因為個價錢已經離晒譜，黐人。黐引線㗎啦，288蚊任選3啊，所以直接埋單搶到現貨就係你嘅，埋到單就係你嘅。如果你埋單嘅時候，唔好意思，冇嘅就係冇㗎啦，OK。係啊，大家唔好意思啊，數量真係都係有限，所以係啦，即係要如果真係快手啲埋單，因為數量真係唔多，唔係好多，係啊。呢個價錢啊，癲咗！太離譜啊！跟住之後啊，到我哋呢個啊，我哋呢個哇，我好中意啊！呢個又係我哋嘅酵素嘅潔面啊，酵素潔面啊，益生菌潔面啊，全部都係大數之外，滑到不得了啊！酵素頭先咧，就算係有呢個海底泥潔面嘅咧，呢個完全係唔會，你係唔會撞嘅，因為我哋洗面嘅嘢咧，輪流用㗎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屋企必定有10支8支喺度㗎，你係 take turn，你又磨砂啦，陣間又保濕洗面咧，又深層洗面啦，全部一定係唔會 duplicate 嘅。呢一支嘅酵素潔面咧，係一個除咗我哋講話有51% 酵素，成日聽好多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呢個加咗一個日本元素海月水母喺裏面，海月水母係多糖成分好高，幫你做到一個超強保濕。好啦，你話頭先個海底泥洗面同呢個咁有咩最大嘅分別咧？嗱，海底泥洗面深層潔面，吸附油脂，係啦，你有油脂好似有咩耳仔出油啊嗰啲咧，可以用到呢個。咁但係你話我都唔係話好深層潔面啊定點樣，或者你有化妝嘅人咧，呢個咧就係做咗潔面之後，再用呢個朝頭早可能洗面嘅時候用呢個做保濕，因為呢個做保濕程度咧係好高，滑捋捋，超高，係啦，滑捋捋，你洗完之後咧真係剝殼雞蛋滑捋捋。呢一個做一個深層洗面，化妝嘅女仔們夜晚用呢個，朝頭早起身用呢一個，完全冇 conflict，唔會 duplicate 嘅。佢加咗一個海月水母，海月水母係一個多糖成分好高，保濕成分超高，上網咧自己一 search 咧就睇到噶啦。呢個都係用到清潔。真係個好嗱，我都唔怕主打個真實啊！我都唔係因為同佢好 friend，所以我先講呢個説話。文心同我都好 friend 啦。咁文心嗰啲潔面其實都好保濕噶啦嘛。但係如果你問我的話咧，呢一個酵母嘅我哋叫氨基酸嘅潔面咧，呢個小黃瓶咧，呢個小黃瓶佢個保濕程度。我可以講係我用過咁多個地方嘅潔面裏面係一個 number one 嚟嘅，真係學佢話齋滑捋捋剝殼雞蛋咁嘅。你洗完之後沖水咧 ，Oh my god！你跣㗎，跟住之後你係 feel 到咧，即係誇張啲有畫面感啲咧，你夠膽死將塊面太貼埋個鏡頭一撳一下，呢啲水擠出嚟嗰個感覺。你睇下我就咁搽㗎，你好似精華咁嘅呢個。好似精華咁樣，你唔好見到好似精華咁，以為佢係咧冇乜卸妝啊，冇咩嘅作用。佢卸妝，佢一樣可以用嚟卸妝。2支嘅潔面啦，我哋全部都係可以做卸妝。卸妝仲做2次啫。咁你冇妝嘅話，我平時好似隻男人咁，又唔化妝嘅各樣嘢做1次就得噶啦。同埋好香㗎，嗰個淡嗰個自然香味好正㗎。佢有36種嘅植物精華喺裏邊，所以有呢個咧好清新嘅自然植物香味。所以呢個又係
黃金到不得了，鞋數清平之選。冇得唔單止我都會偷用佢嘅，係啊，我又唔係都會偷用。偷嘅，擺明用嘅。係啊，我都擺明居馬用嘅，因為呢兩隻都係老實講嘅，我介紹咁多產品，如果你問我哋屋企個浴室咧，呢兩支長期喺度嘅。係啦，唔係長期喺度唔用咁嘅，唔係唔用喎，係用完長期要都擺喺度。冇錯，用完仲要係再買擺喺度嘅。呢兩支有實話實㗎，OK 得唔得？咁啊調翻轉咩？我平時嗰啲奧加加啊或者綠藍啊嗰啲，反而我就唔係長期有，偶然地攞出嚟用完就算。咁就呢個兩支真係長期，呢個真係好深層嘅一個潔面啦。中意呢一個咧就真係超補水。真係超到離晒譜嗰種，OK，咁兩個都可以射到我哋日常嘅妝用，但係防水妝就唔得啊，OK，嗰啲咩防水眼線啊，眼線嗰啲建議用翻一啲專業落眼嘅嘢，係啦嗰啲，OK，咁啊基本妝容全部都搞得掂嘅，防曬嗰啲行開啊，基本嘢踢開佢啊，好呢一個啊，阿女王話好忙啊，係啊，好忙啊佢，係啊，所以佢俾完錢翻嚟係啦再俾錢，係再第三波，仲未完嘅。係啊，高潮嗰啲嘢一浪接一浪啊！套戲如果得一個高潮都話咧冇嘢好睇嘅，一定要一浪冚一浪先癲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之後第二件，我哋有一個招牌嘅石墨烯，石墨烯，喂呢個遠紅外線蒸入到精華度入面膜。喂呢個都係大家係咪熟過我啦？熟過你啦，熟過我啦，呢個都唔使講太多。呢個係就係嗱石墨烯，我哋第一代出㗎啦，差唔多。嗰陣時未有人識石墨烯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出呢。一定係 number one，一定係石墨烯面膜，佢一定係 number one。石墨烯面膜有冇見過？大家有冇見過？仲使唔使俾個樣大家睇啊？唔使啦。有冇唔記得啊？總之有啲六角形啦喺度啦，六角形喺個面度啦。六角形嗰邊一定貼自己。冇六角形咩向外？將所有嘅精華幫你手加速導入 ，OK，等同你做完機一樣。冇錯。你想再型啲嘅，你今日阿陸小姐嘅所有嗰啲頭先泡泡精華咧，仲有我啲凍乾精華咧，就呃鬼你啊，水鬼你啊。係啦，出茅招啊！出係咪？係啊，跟住之後將呢啲咧，你可以打咗呢個精華打底，然後用呢個石墨烯嘅面膜 cover 上面咧，一次過將佢加速導入去。係啦，不得了！而且佢係加我哋叫升級版啊，塊石墨烯面膜你加長加闊咗嘅。OK，係啦，加大咗。你都好正啊！我真係好熟。你知我為你而設㗎嗰加大版。我梗係知啦，我大啊嘛。有成投訴啊！喺度話唔夠大。我個台入邊全部裝住都係草嚟啊！下次俾我治下啲草啦。好啦，係啦，但係而家。唔係買鞋喎，一樣咁開心嘅啫。好啦，呢個啊，亦都係我哋第二個啊，第二寶啊。五塊裏面有一盒。我一盒有5塊啊。嗰個第三寶咧，我哋嘅黃金 B5 賦能嘅保濕霜。係啦，嗱呢個 B5 保濕霜咧，裏面有幾種成分一次過，係一個B5啦，顧名思義啦，跟住有一個金箔啦，仲有積雪草。好好推嘅。4 in 1。呢個唔使開啦，唔使開晒啦，係啊，唔使開。大家都識啦嚇，都有金箔喺度啦。咁呢個啲面霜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夏天用一流。夏天清爽。一流清爽，你一啲都唔會覺得黏立啊，而且你會覺得哇自己好富貴啊，個個都係富婆一樣啊，因為你睇到啲黃金箔，你每一料都有啊，仲要係滿滿的啊，跟住推上去嘅時候好好推，跟住之後令佢好保濕，重點嚟啦，一啲都唔黏立，一定唔立係啦，包裝就唔使講啦，一定係靚啦，今日啊，係啦 ，OK，我哋以往個價都係我唔中意講原價可以隨便定噶嘛，係咪先？好老土，今日238蚊一件，但係。唔好意思，任選3件，399蚊，現貨有限，自己睇啱邊件搶邊件。現貨有限，係嚟，現貨有限，一定係搶咗洗面同埋黃金先，跟住之後第3步就攞埋個面膜個嘢，唔好講咁多嘢啊！搶佢老闆佢老闆個老婆同埋佢個仔啊，全家冚家產188袋全部搶晒佢。點解我哋講一講啊？石墨烯面膜的話咧 D5 啊，跟住之後酵母我哋講個潔面啊，保濕小金瓶啊，我哋 D6，黃金 B5 嘅 D7，跟住之後咧 D5、D6、D7 一齊夾住佢打啦，399，你係咪黐咗線啊？399即係平均又係百零蚊。淨係多句啊！399除翻開嚟，我真係百零蚊一樣嘢就百零蚊一樣嘢啊！大佬黐線㗎！即係話齋咧，洗埋腳都唔使肉赤，即係唔會肉赤，去試埋真係可以。399啊，全部現貨啊，冇額外贈品。但係呢一個全部你交到入購請埋到單嘅就係現貨，任選3件399 D5、D6、D7。D5 係我哋嘅石墨烯2.0加闊版面膜5片，跟住之後酵母嘅氨基酸保濕潔面小金瓶非常好用。我敢保證係用過所有保濕嘅潔面裏面最保濕㗎啦
OK， 可能阿 Queen 都要行開少少嘅，認真嘅呢個真係超保濕啊 OK， 咁啊 D6 啊，跟住黃金 B5 賦能嘅保濕面霜，黃金富貴奢華嘅 D7，呢個係啦，跑馬仔今日耳叔。太懷念啦，做咩啫？我冇咁多氣，我係對住。我都覺得你好似講馬嗰種啊。我係對住啲老友，我先會出呢啲功能。係好正啊！我平時都係死死地氣，我死魚嚟。我黑眼圈都係因為你而嚟。加油 D5、D6、D7 啊 ！OK， 自己加入購物車 OK， 總之你打 D5 D6 D71咁已經係399噶啦 OK， 但係唔係喎，我想煲盡佢，我淨係買佢獨贏 pace， 全部都係佢嘅。都可以嘅，OK， 3支隊佢亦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我係你的話咧，大包圍，我真係大包圍啊！呢個加三，呢個加三，係啊，你睇呢個大包圍，賣晒就冇啦，賣晒就冇啦。認真嗱，好老實嘅，我哋去到呢啲價錢咧，喂，我哋好直接嘅，主打個真實，好嘢，但係我哋係清貨價嚟嘅，絕對係清貨。咁清得貨嘅嘢就一定係唔會再翻，我哋係出新品，我哋新品延續落去。所以呢一個用得好嘅朋友，你必須要脱。係必須要團，你唔好諗住下一次個直播陸小姐走去第二台仲有，因為你唔好睇小女孩個人嘅購買力，佢哋絕對可以清咗個倉嘅。呢個我真係體驗過，話俾我向天發誓，賣完就冇㗎啦，冇講假㗎，呢個係可以清倉，真係冇。呢個見面係咪玻璃樽？梗係玻璃樽啦，坑爆你個頭都得啦。總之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皇上唔聽你話嘅時候，你就爆個樽，唔好爆樽，爆樽唔好爆青島，老虎蟹都爆到 OK。爆樽唔揀青島爆，我哋揀阿杜嚟爆，型啲，型啲。但係呢個爆落去好似好厚實啊！呢個好堅啊，好難爆下㗎。唔係啊，呢個死得㗎。係啊，呢個真係瓜老襯㗎，唔係我下一個小巴命案就係你㗎啦，唔好搞呢啲嘢。哇！呢單嘢真係。係啊，好堅㗎，唔係講笑啊。OK， 得唔得？明白啦嘛？呢個咧，就喺屋企冇導入熱嘅朋友咧，真係要買佢，因為佢就等同導入熱。Exactly 有超冇少 ，OK， 因為佢打開晒幫你係咁噥聲咁自動導入啦，幫你係冇錯。咁呢個小金瓶咧真係超保濕、超保濕、超保濕，但係又乾淨。跟住黃金面霜唔使講嘢啦，非常好嘅膚感啊 ，OK。好咯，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到我哋嘅壓軸㗎啦噃。壓軸又係大家熟過我㗎咯喎，呢個。係啊，又到我哋嘅壓軸啦喎。係啊，嗱，講到盤古初開嘅時候咧，就係呢個啦，已經又係我哋嘅熔岩女神碳酸面膜，有冇人用過先？我想知，有冇人用過先？真係又係我哋香港嘅第一次。呢個真係我第一次。咩真係啫？邊個假咗？我哋呢度主打嘅真實，你試下講假話，我一腳踢你出去大西洋啦！我話俾你聽。你知我第一次上直播呢一個度嘅熔岩女神碳酸面膜就係女孩國。亦都係香港地區首發，包括我哋嘅石墨烯同埋呢個熔岩女神呢一種嘅質感嘅面膜，亦都係陸思韻小姐帶嚟香港嘅。呢個係所有後面嘅都係追港者，而佢哋永遠都冇超越到。冇錯，你講得啱啊！所以我哋到今日沿用至今賣緊嘅都係呢一款嘅熔岩女神碳酸面膜，佢所有嘅膚質都用得，特別係如果你皮膚有任何問題嘅，頭先講過好多次㗎啦，玫瑰痤瘡、濕疹敏感，仲有你做完高能量嘅儀器，有做過微針、有傷口創傷性嘅暗瘡皮膚灌膿嘅，有啲係糖尿病嘅病人啦，手腳潰爛咗好難好翻嘅，有傷口全部都用得，所以呢個係萬能 key 嚟㗎。用咩都得，美容院基本上都係用緊呢個面膜，但係佢哋用緊嘅咧係一個粉劑加一個 gel 嘅劑，我哋呢個兩個都係 gel， 原因係乜嘢咧？溝埋嘅時候咧，佢唔會咧將啲成分養分揮發啦，之外仲要係你喺屋企用咧係唔需要過水，總之佢凝固咗之後好似一塊直膠咁樣嘅，黏住成塊喺個側邊度，由側邊起。即刻你見到效果，個效果係乜嘢咧？你個效果係補咗水咧，嗱個水你見到好似好濕咁嘅塊面，但係你咧攞隻手掂落去塊面度，嗰個濕你係冇唔濕嘅，你隻手係點解個水分喺呢度？感受到，你直情睇得到，感受到嘅。呢個係總之你哋熟過我㗎啦，用得係咪？用咗咁多次，咁多年我哋都係賣緊呢隻面膜，咁耐以嚟我哋都冇斷過，所以大家今日又係優惠嚟啦，冇錯，呢個要大佬宣佈啦，一盒啊 ，everybody 啊！888蚊一盒，OK， 888蚊一盒，10次係啦，10次喎，跟住之後咧，今日咧買2盒啊，2盒嘅話咧，我哋個價錢係1398蚊啫，1398。 1398， 699，冇錯，699啫。重點嚟啦，今日啊，我哋買2盒的話，
我哋會送你 ，OK，嗯，額外送你我哋嘅頭皮泡泡。送埋頭皮泡泡。係啊，只有今日直播，OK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今日嘅驚喜係一浪接一浪，而我哋亦都將新品同埋我哋今日嘅賀禮都交咗喺你手上啦。係啦，而且呢啲我哋都會快貨嘅，你放心。嗱，我今日做完直播我又走啦，係啊，我又要出差啦，你又飛啊？我又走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就係翻嚟見一見你嘅啫。咁都多謝你帶咗咁多嘅福利俾佢哋，你睇佢哋玩得幾開心。OK 啦嘛，明白啦嘛。咁一陣咧，所有產品咧都會上架嘅。見到有的話咧，就可以繼續加入購物車。見到售罄咗的話，sorry 唔使問客服噶啦，就冇啦。至於頭先我哋邊10位朋友係會贏到的話咧，聽日客服會出 post， 聽日冇啊，星期一 sorry 啊，因為我哋公司改咗制嘅，星期6日放假，唔好意思啊。星期一同時會出 post 公佈話俾邊個，話俾大家聽，大家個落單時間。頭10位朋友咧係會贏得我哋額外贈送嘅我哋呢個小金精華 ，OK 得唔得 ？Vianco 我影得有幾得你名啊 ？Vianco 啊 ，Hello。幾時又再出發啊？我聽日翻去搭個棚，跟住之後同屋企食個飯，跟住之後就走噶啦。哇！你好勁啊！你又鐵打嗰啲。冇辦法啦，留喺香港淨係同你做有生意就同一人做都冇生意嘅，佢哋班友都傻傻地嘅，淨係要出差先有數嘅啫。留喺香港冇數嘅，我幾直接份啊！真係咩？真係咁㗎？我真係咁嘅，黐線佢假嘅咩 ？OK，真係勁正。咁啊記得啦，最後咧，我真係好想咧遲入嚟嘅朋友啦，麻煩你啦。雖然你冇參與到頭先個遊戲，我都好想大家去支持下我嘅朋友，我嘅好兄弟好姊妹陸思韻小姐，麻煩你有 WeChat 的話，幫我 cap 低呢張圖，然後或者你直接用你個 WeChat 掃一掃呢個係陸思韻小姐阿 Miss 叔嘅影音號，即係視頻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咧，佢喺另一個位置咧，另一個跑道上面咧，努力中。咁我都希望多啲真人咧去支持下佢，同埋俾啲人氣佢。平時去到佢嘅直播間，就好似我哋今日咁玩得咁開心，支持下佢，打下留言就 OK 啦。我真係多咗好多關注，而家即刻睇緊啦！多謝你哋啊，多謝你係啦，幫我支持下。又幾多有去親都係6至7日㗎啦，做啊嘛。跟住之後翻香港又係得1日㗎咋，跟住又再走6至7日啦。所以今日所有嘅產品我哋都介紹俾大家啦，咁啊大家就可以睇翻回看遲入嚟嘅朋友，或者係睇翻回看嘅話咧，希望都感受到回看我哋直播嘅開心。多謝大家，所有產品轉頭會上晒架，咁啊大家就記得，唔係就咁 cap 就得㗎啦，cap 完圖之後記得用微信掃一掃，掃完之後記得撳關注，係啦，冇錯。多謝大家。好啦，多謝 Miss 叔，多謝，好啦，拜拜。